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創業家。今日咧，我哋好高興咧，又有 Matt 姐喺我身邊啦。咁就係做2026年嘅抖音及視頻號嘅速成班。咁啊，我哋咧帶來咗最新咧2026年咧，我哋點樣可以透過抖音同埋短視頻咧，去幫助我哋去拓展商機嘅。咁啊，不如依家咧，我哋交俾 Matt 姐啦，因為 Matt 姐其實有好豐富嘅經驗啦，佢幫咗好多嘅商戶啦，做咗好多嘅視頻號同埋抖音嘅營銷嘅。咁啊，今日咧，Matt 姐將會為我哋 update 我哋最新嘅資訊嘅。OK，大家好啊！我都係一個創業家嘅同學，資深同學啊，應該都係有8年。總之創業家有幾耐我就幾耐啦。咁亦都好多次俾阿 Ben Sir 邀請啦上嚟做嘉賓啦，去同大家去分享。係啦，我自己啦做咗 marketing 都 China marketing 都講緊係有10年嘅時間㗎啦。咁亦都開咗好多內地嘅公司啦。係啦，都簡單介紹下我自己先啦。另外就係我哋公司咧，其實咧係大眾點評啦、小紅書同埋抖音視頻號嘅服務商嚟嘅，基本 China Marketing 嘅平台我都攞晒㗎啦，係啦。咁另外咧，17年嘅時候咧，亦都同埋 Ben Sir 啦，我哋搞第一場嘅網紅直播，將大陸嘅網紅咧嘅營銷方法咧帶到嚟香港。咁當時亦都係有30間啦，包括4間嘅上市美業，包括 Doctor Reborn 啊、修身堂啊、莎莎卓越去參加呢一個盛典嘅。都好震撼，好多人見到畫面係嘛？上面。係啦，咁跟住做完直播之後，跟住我哋就做啲咩咧？就開始做而家大家都好認識嘅。以前就當年係冇呢樣嘢嘅，即係冇一啲網紅探店。嗯。而且我哋嗰陣時係我哋叫做一班人一齊去探店，就唔係一個一個啦。而家可能大家都會係一個揾咗嗰個 KOL 就嗰個我哋 KOL 嚟探店啦。當時我哋係一群人我哋叫網紅直播遊咁樣，咁就去唔同嘅地方，包括醫美啊、美妝啊，通常都係啲比較關於美業嘅，因為當時我哋做完個直播之後咧，就好多美業嘅老闆認識我哋咯。嗯，同埋多數都係女士嚟嘅，呢度見到。係啊，全部都係女性用品啊、珠寶啊、時裝啊、化妝品啊、醫美類咯。OK，咁2023年咧都係同阿 Ben Sir 啦，我同阿 Ben Sir 好似割不開咁。咁同阿 Ben Sir 同埋 Billy 咧就搞咗一場小紅書峰會啦。咁當時入場嘅人數咧都超過500位嘅。咁估唔到喺23年嘅時候咧，已經咁多人留意小紅書啦。咁而家小紅書咧，我就退出舞台啦，就交翻俾阿 Ben Sir。咁我而家下一個風口，下一個里程碑。咁第日我講完抖音今場講完之後咧，我相信 Ben Sir 就會繼續可以發揚光大㗎啦，幫我。呢度已經好奇啦，點解咩？即係當其時會由小紅書轉去抖音發展？小紅書因為其實而家好多人都認識，亦都係自己開始自己做啦。嗯。咁同埋我覺得小紅書嘅流量咧已經對我嚟講已經係一個即係我冇乜嘢可以做嘅嘢。咁我就好中意尋求新嘢嘅。即係最突破冒險。係啦，係真係好冒險，我都覺得我自己係啦。除咗喺搞完幾場嘅大型嘅活動之外咧，就我哋都有做一個培訓啦，開始就幫一啲香港嘅品牌啦去做一啲門店嘅培訓嘅。因為佢哋其實好多貴姐貴哥咧，即係如果講真，你就算揾我做運營都好啦，我一個月8篇、12篇、15篇、20篇好未啊？你都係只係一個帳號啫嘛。嗯。咁但係咧，如果你教識佢哋嘅教識員工去做咧，就唔同咯喎。好似呢間公司咁，佢有30幾個員工，咁即係等於呢間公司有30幾個帳號，係啦。其實佢哋好簡單嘅咋。如果你話好似做佢哋奢侈包包，你影個包就有人問㗎啦。咁但係好簡單嘅事情咯。即係有30個等同於嘅網紅幫你跑緊咁樣。係啦，咁我哋呢啲叫 KOS 嘅模式嘅。係啦，咁嚟緊我都係做一個包包嘅企業培訓啦，咁亦都係幫助佢哋，因為而家今日課程都有講啦，視頻號，因為除咗小紅書之外咧，我哋而家都比較呢2年，我哋都比較深耕呢個視頻號，其實反而係，咁我呢個會留到最尾嗰陣時先至會講噶啦。好啦，咁我哋入正題啦，抖音本地生活係啦，其實可能大家認識嘅抖音咧，好似頭先。Damus 阿 Damus 咧，我有啲面盲同名盲啊，所以唔好意思講10次我都係唔記得嘅 Damus。係啦，大家都認識嘅抖音咧，可能就係我拍片啊，上去做下 IP 甚至乎可能有啲娛樂主播唱下歌啊咁。但係其實本身咧，抖音本地生活咧，同呢一個板塊咧，其實係完全唔同嘅。佢係專貨一啲咧，話明係本地生活啊嘛，即係喺當地嘅店鋪。以線下門店為主嘅，係啦，佢就唔係做 online，唔係做跨境電商，
係啦，以前可能講過好多課就係關於點樣做 IP，點樣做跨境電商，但係今日咧本地生活咧就啱啱相反啦，亦都係超級幫助到我哋香港嘅商店嘅，因為佢淨係target 喺本地嘅商戶嘅啫。咁可唔可以理解為即係譬如街坊生意或者啲隱世小店，咁其實絕對係最啱用呢一個。會有一個隱世小店咧，估唔到我哋幫佢開完之後咧，都預咗冇生意，點知佢仲勤力過我哋，一陣間會講，好勤力，係啦，即係唔係大品牌啊，而家反而係啦，一陣間一路講落去就知啦，唔係大品牌嘅事情嚟嘅。其實抖音本地生活咧喺2023年已經嚟咗香港嘅咯，佢唔係啱啱嚟嘅，係啦，但係當時咧就只係有啲乜嘢可以入駐到咧，就係頭先而家呢個畫面見到嘅就係太平山纜車啦，嗰個旅遊巴士啦。係啦，Big Big Bus 啦，係啦，啲大型嘅景點先可以入住到。咁第二輪咧，去到2024年嘅時候咧，年初咧就開始有酒店可以入住到。係啦，咁去到上年嘅6月咧，開始咧就可以餐廳入住，甚至乎現在咧啱啱都開通埋㗎啦。零售店連鎖嘅零售店唔係一定要大，我哋講連鎖可能一係你就有好幾間分店，一係咧你就係你間小店入邊有唔同種類賣嘅，即係例如我賣包包嘅，我唔可以淨係賣包包，我有賣衫賣鞋，咁咧叫多類目嘅零售店都可以入住嘅，係啦，但係一定有門店啦，當然係啦。咦，咁都幾貼近，即係其實香港人嘅吃喝玩樂嘅都好全面包括晒落去。係啊係啊。OK， 好啦，咁啊，另外咧可以睇翻咧，佢啱啱嚟嘅時候咧，第一次咧2024年嘅春節咧，幫呢個 Baby Bus 啦，已經完成200萬嘅交易嘅，係一個春節啫。咁嚟緊啦，春節咧都係有一啲大型嘅補貼㗎，一陣間亦都會講埋有啲咩補貼，係啦。咁介紹下我哋公司先啦，我哋公司其實咧係領詩文化嚟嘅，喺深圳，咁亦都做咗本地生活講緊係3年嘅時間㗎啦。咁我哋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巨量引擎，巨量引擎咧就係抖音旗下嘅廣告，係啦。咁另外咧呢個就係服務商，係啦，就係嗰個本地生活嘅服務商。咁我哋大約一年都做到5000萬啦。但係你聽落好多，其實係好少，我想話俾大家聽，係好少㗎，係啦，唔係大生意嚟㗎。5000萬原來喺抖音本地生活嘅服務商裏面，一陣間就知道點解啦，係啦，係啦。咁我哋喺東莞係做啲乜嘢事情咧？大家我哋頭先講緊嘅咩吃喝玩樂啊，飲飲食食噶嘛，但係你睇到呢一張圖就係咩咧？賣咩？賣能源咯，賣油券。油券係啦，汽車啊，汽車油券嗰啲係啦，所以佢個普及化係好全面噶啦，係啦。咁你見到咧，我哋一個月咧係賣到366萬。核銷咩叫核銷咧？即係真係有人用咗張券資叫核銷，咁有283萬，係啦。咁啊，你見到有已售嗰度咩7000單啊？下邊嗰個300蚊就已售6000單啊，係嘛？係啊，呢啲咁嘅券咯，係啦。咁佢咧有個好處就係你有幾多間分店咧，佢都係開一個店就得噶啦，唔使開10個店、20個店咁樣，去管理就好麻煩。咁方便好多喎，即係如果你佢喺國內你開到全唔同地區咁樣，而家用一個號已經可以搞掂晒。冇錯冇錯。Okay. 好啦，咁另外咧就係都係餐飲啦，餐飲我哋呢個常平竹升麵啦，咁我哋都你見到嗰個圈住啦，10萬單。係10萬單，係啦，咁咧你可以睇到咧，佢嗰個一個門店咧，我哋係做到98萬生意一個月，所以頭先我咪講5000萬係好少，我仲要鬧我團隊，你做得5000萬有冇搞錯？即係你得幾多個客咧？我喺度研究緊佢，係咯，係啊，好少你可以喐10萬單，喐都90幾萬一個月，咁你一5000萬係咩錢啊？係咪先？就變咗好少，當然我哋嘅佣金唔係好多錢，同埋佢即係賣雲吞麵啫喎，係啊，即係唔係講包包嗰啲喎，係啦，咁佢係咩咧？一個單人餐你見到係15個8去換，咁如果均價咧，其實佢嗰個常規應該係26蚊至28蚊到一碗，係啦，咁睇到半價，但係佢呢個係因為係新人到店先至有呢個價，咁如果之後就可能係85折啊9折咁樣咯，哦，係啦，咁我都會教大家點樣去設計呢個團購餐嘅，其實係好有技巧。即係做引流去用嘅，即係點樣多啲用戶可以用到你嘅服務去試咗先要做。係啦，咁你見到佢啦 ，POI 曝光咧，即係佢已經 check 到每一個店鋪嘅10公里以內，因為佢亦都呢度有個 LBS 啦，好清楚佢個曝光去到邊度添。LBS 係咩啊 ？LBS 係一個地圖啊。地域嗰個，地域嗰個係啦，即係類似一個地圖，佢知道你喺邊個位置咁樣咯，係啦。咁即係話睇嘅人，佢唔可以去到好遠嘅，
因為而家我要嚟呢4個店啊嘛，佢有4個店嘅總共係啦，咁唔止4個店 sorry，頭先我只係4個店係啦，咁你要覆蓋咧，我哋叫同城，你唔可以覆蓋得太遠咁，我哋伸到深圳咁啊太遠啦，係咪？咁當然香港會係旅遊區，就會深圳去到呢度，但係呢啲你都係想賣翻俾本地嘅人，係啦，咁所以佢會話埋俾你聽，佢覆蓋嗰個範圍有幾大咁樣咯。咁即係相對上嗰啲人係精準客戶啦，因為都係喺你附近，即係方圓10公里以內咁樣，係全部都係好精準，可能好快已經到你鋪頭嘅人嚟。冇錯冇錯。好啦，咁咧另外咧，我哋另外一個 partner 咧就係叫發現澳門嘅，咁佢本身係澳門嘅公司啦，亦都係住喺橫琴嗰度嘅。咁佢有咩？點解我又自己半有公司嘅咯？又要整多間公司去做戰略伙伴咧？即係而家呢個世界其實單打獨鬥一定唔得噶啦。係啦，咁我自己間公司咧強項係做運營嘅，佢呢間公司咧就好強項做達人同埋達貨，好強嘅。咁你點解會睇到咧？因為佢嘅達人啦。講緊咧 LV8係啦 ，LV8係啦 ，LV8係咩有幾勁咧？就係一個月必須有300萬嘅 GMV，即係銷售額要達到300萬一個人個人一個月，你先個人一個月300萬，個人一個月啦嚇。然之後咧核銷咧最少有30萬，核銷即係你要嗰啲券真係賣得出嘅，唔係就咁喺度刷單嗰種。咁要保持翻有30萬咧，你先可以維持到 L8係啦。咁佢哋本身咧喺酒店啊。同埋做酒店啦，做旅遊嘅嘢係好強嘅。咁而佢總共設有500幾個達人，而其中 LV6嘅達人咧係超過90%。咁因為我哋會有張表話俾你聽咩叫 LV6，有幾多銷售額先可以達得到。所以就唔係話好似我哋小紅書去做探店咁，探完店其實我都唔知有冇生意，我都要問個老闆，呢排生意有冇好到啊？佢一句話冇，我就冇啊，即係唔敢出聲。係咯，有乜尷尬？係啦，咁我唔怕你唔好話俾我聽冇，我一睇知有冇成交㗎啦嘛。有數據啊，有晒數據。係賣嗰個量啊嘛。係啦，即係呢個唔得，我哋其實哇呢個一路係啊好勁啊，但係帶唔到貨嘅，咁我哋都唔會用，而且唔需要我去衡量啊。個平台已經話俾你聽佢係 LV 幾啦嘛。即係非常之透明客觀嘅嘢。係啦，咁另外呢張就有啦，就有講啦 ，LV4係啦 ，LV4咧講緊係25,000蚊成交額。咁 LV5咧就係75000，LV6即係頭先我哋講啦 ，LV6以上達到嘅佢都有400幾人，係啦，即係要有月銷30萬，LV7就100萬，LV8就係300萬，係啦，所以你好嚴格嘅 KPI 核嘅，你唔到佢會跌翻落嚟㗎。都每個都唔容易喎，三四倍增長先可以升一個 level。係啊，所以L1嗱，我呢張圖咧，你睇到咧 L2嗰個係我嚟嘅。係啦，一陣間我都會。即係都 L2咋？我係啱啱開始啊，係啊，我啱啱開始嘅呢個。好難喎呢個，如果係咁。啱啱開始咗個零月嘅，一個月就係啊，咁但係好快 L4前咧係容易達到嘅。你買多幾杯珍珠奶茶，拍多幾條珍珠奶茶就搞掂㗎啦。只要出片勤力就得啦。係啦，出片勤力啦。咁但係一到 L4就唔係同你講成交㗎啦。係要幾多？咁所以我哋揾嘅達人咧，通常 L3樓下嘅咧就。好似我嚟墊屍底咁啦，係啦，咁啊L4我嚟鋪草皮啦，我哋叫做係啦，咁 L4以上就真係同你去賣貨噶啦。好啦，咁我哋個 partner 咧係一個月一年啦，銷售額係總共10億，10億。咁我嗰5千萬係咪好少啊？而家差係咯，差好遠喎，要億。係我就覺得，真係唔好講咁多嘢，仲講到自己幾勁喺香港，都係收工品啦，即係咁咯會。係啦，咁佢強項係咩咧？就係酒店。係啦，啱你見到啦，三亞佢玩晒噶啦，珠海都係佢玩晒噶啦，澳門唔敢講玩晒，但係都好勁噶啦，係啦。咁琴日啱啱珠海有間新酒店啦，佢琴晚報喜啦，一日120萬嘅銷售額，一日120萬，一日係啦，一日即只係哇3000萬喎一個月，係啊，所以好犀利啊！你睇佢酒店，所以咧我哋做餐廳呢啲咧真係百零蚊個餐，我哋入咗個賣魚蛋嘅。幾蚊串，你諗下我點樣揼10億啊？咩咩？賣10億魚蛋都好執到，咁呢啲都係佢哋嘅數據啦，即係人哋都寫得好明確，因為呢全部可以喺抖音上面查得到嘅，即係冇得去啊咁。咁所以今次真係好多謝佢哋肯同我哋去強聯手，就補咗我喺達人嘅直播啊，同埋達人嘅宣傳嗰一部分嘅缺口啦，我自己覺得係。咁另外咧就係佢哋會點解會有咁多生意啊？你10億喎，係咪？咁其實開好多直播間嘅，佢哋唔淨止係短視頻，係啦，佢哋係好強做直播嘅。咁你見到都係呢一啲都係用官號做直播，
咩叫官號咧？就係攞商家嗰個號嚟做直播，就唔係發播。係啦係啦，因為其實有兩種情況嘅，一種就係我達人做直播啦，大家都識啊，我揾個達人帶貨咯，咁呢個都會容易理解。咁而今次咧，抖音最好嘅咧就係我哋嘅達人咧，我哋叫唔係達人啦，叫主播，係用你個官號去播嘅，即係你只要做一次、兩次、三次都係累積俾你，就唔係俾咗佢。咁呢個係我覺得對商家係最大嘅幫助，即係我唔係成日有錢做廣告噶嘛，可能年頭我衝咗一陣，年尾我冇錢，呢個基本個品牌都係。係啦，咁所以年尾佢都啲分都一樣喺度，就唔會話冇咗啊咁樣咯。咁另外就係用官號去揾啲明星嘅做直播啊嗰啲咁啦。咁你見到咧一場直播，你見到有幾多人啊？數到啦，成20人差唔多。係啦，計埋品牌方都差唔多接近20人，即係要做一場大，我哋叫大型嘅直播，係啦，大型嘅直播咧，其實人手係好多嘅。咁一陣間我哋都會再分析邊一種直播適合我哋香港人用啦，比較係啦。咁亦都係啦，呢個都係講緊佢珠海嘅案例啦，係啦。無論係酒店啦，或者澳門嘅，你見到水舞間買票喺抖音咧，都係同佢哋買㗎啦，即係都係佢哋嘅商戶係啦。新濠影匯嘅餐飲啊。係啦，其實所有嘢大家去到無論大陸啊，去到澳門咧，其實喺抖音買團購係好普通嘅事，就好似我哋而家識用美團、大眾點評同買團購係一模一樣嘅。但香港叫做呢1-2年先開始，呢1年啦都冇。係啊，呢半年整咁講。呢半年係啦，係啦，先開始用嘅。係啦，咁另外都講下我自己嘅消費模式啦。我自己咧，基本而家咧，除咗用高德同埋抖音咧，基本我大眾點評都好少用。係啦，因為我自己有任務啦，又要喺抖音嗰度做視頻啦。咁另外最重要就係因為咧，我係唔係一個都 PP 地嘅人嚟嘅。我每一次去旅行咧，我係唔知自己去邊嘅。我就好我唔係，我唔即興，我先喺抖音嗰度，因為我睇開酒店啊，佢會不停俾啲酒店嘅團購我睇。咁我就見到啊，呢個都幾好啊，望一望高鐵有冇高鐵到，有我就買㗎啦。哦，咁我買咗未必即刻用㗎。係。佢因為佢咧有啲係1個月，有啲係3個月，你唔用就自動退嘅。所以我個訂單入邊係大量嘅酒店，有好多訂單，我訂咗好多，揀咗好多個。係啊，所以頭先你講咧賣出幾多券，跟住核銷幾多券啊嘛，我係冇核銷到嘅。咁呢個係我嘅消費模式嚟嘅，係啦。然之後咧我就會今個禮拜啊，咦有2日假期啊，睇下邊度近啲嘅。有7日假期嘅，我去到好遠我都試過。係啦，訂去就唔係好遠嘅，即係都係廣東省內嘅地方啦。係啦，咁我嘅假期就會咁樣過嘅。係啦，咁然之後除咗酒店之外咧，咁就係當然係團購餐啦，都係睇翻佢有啲咩附近嘅團購餐，咁就一條龍做晒。咁另外高德地圖亦都係幫助到我訂房嘅，因為我係一個路痴嚟嘅。我打開個地圖就係知道要去呢個公園咯，去呢個景點咯。咁酒店喺邊？跟住你幻想唔到啊嘛，你跟住又要左查右查，咁就直接喺高德裏面就揾酒店。所以反而咧，好多人話：乜你唔係用攜程啊？冇用好耐。係啊，好幫我好多年。係啦，咁喺高德就會跳轉攜程或者跳轉飛豬嘅，多數跳飛豬嘅，好少見到跳到攜程。係啦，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去玩嘅消費模式咯。即係你有個心水名單啦，叫做其實你揀晒。係啦，都係啦。佢哋成日都哇乜姐點解你揾到咁多筍嘢嘅？因為佢做直播嘅時候咧，佢一定派福利。明明200蚊嘅，可能都係150蚊。執定先。係啦，啱啱啦，就啱啱去咗一個嗰個海鮮放題，咁佢咧就係叫蒸海鮮鍋，220蚊。佢直播價就係220。平時就係2個人要大約280度啦，咁我就蒸海鮮鍋101蚊一個人頭，好抵啦，係咪？跟住去到原來咧嗰度係肖邦卡拉 OK 嚟嘅，我仲有唱歌唱咗3個鐘。跟住佢哋話：點解你成日都揾到呢啲嘢㗎？我話就係因為我成日睇直播，我又唔會專登睇嘅，唔啱睇就發覺。咁所以我覺得第一本地生活對有門店嘅商家真係好大嘅幫助，尤其是未來啦。咩即係連生活都係把商機喎，咁順便睇下啫，順便睇下啫。係啦，咁另外有一個好好嘅消息啦，不過可能而家入駐就會過咗啦，就係其實香港政府咧係有個消費券喺抖音派發嘅，係可能冇乜太多人知道，但係內地係唔係知嘅，香港人都未必知。咁佢係旅發局咧派俾內地嘅嗰啲叫咩旅客新移民，唔係內地玩嗰啲係啦，咁派咗呢個
消費券。咁最勁咧，你見到咧，如果佢食一個餐或者住一個酒店，1000蚊係減300蚊，哇，好誇張。係啦，咁啊4波啦，最後個波去到2月23號。咁因為我哋內地嘅團隊已經係星期一已經休咗息㗎啦，所以我上架都上唔切㗎啦。咁所以就可能呢一輪補貼就冇。咁但係平台係不停有補貼嘅，但係一定要你要即係運營嗰方面，你係要做好，你先知平台有咩活動，你先攞到呢啲券咯。咁政府呢一啲嘅計劃咧多唔多啊？即係或者咩？即係你會唔會睇好可能政府之後再出，又或者係未來嘅趨勢會期多數會嘅，因為呢個係旅發局嘅，即係佢會諗下有咩整啊咁樣，係啦，可能派小紅書，可能派抖音，唔知嘅。咁但係因為小紅書而家冇直接嘅轉快派嗰個錢出去啊嘛，咁相信下一輪都會有機會都係喺抖音嗰度再派發咯。咁如果估計應該可能係5.1嘅時候啦。多數係㗎啦。係咯。係啦，咁同埋平台都好大力嘅，有新聞都講啦，佢都會抌1億嘅補貼出嚟啊，去俾大家咁樣咯。咁一個餐平幾廿蚊啊，大佬。7折呢個係7折㗎啦，已經係。會有啲券俾大家睇到，嗰啲券係幾多錢啦？咁可能大家都係又唔知道啦。其實佢喺跨年嗰日咧，又做到一啲大型嘅直播嘅，就喺維港嗰度做呢一個直播。咁當時亦都係啦，喜記老闆啊，富臨老闆啊，個個都有上呢個直播間。咁因為而家咧，我哋香港人而家可能仲未有咩反應反過嚟啊。原因係咩咧？就係香港嘅電話係睇唔到呢個團購嘅。哦，係啦，咁遲啲啦，希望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啦。咁睇到嘅就係我哋有大陸電話啦，大陸電話登記開嘅抖音就會睇到㗎啦。哦，難怪我開唔到團購啦。係啦，咁仲第二個原因咧就係有大陸嘅電話咧睇到啦，買唔到嘅就係因為你冇綁支付。哦，係啦，所以有兩個情況嘅。我哋有商家就話：喂，點解我哋買唔到啊？跟住俾人鬧啊咁。即係都話，咁我就幫佢解決咗一點咧，我就話係唔緊要啦，總之佢買你又跟我買啦，咁我又可以賺翻啲佣金，咁我就俾咗我個碼佢，我嗰條 link 佢啦，總之你買咧你就跟我呢條 link 買啦，咁呢個亦都賺咗我嘅佣金。其實講笑啫，最重要幫商家係解決咗即係個客嚟到門口買唔到啊，真係會鬧你㗎。見到隔離哇120蚊食個餐，我呢度要200蚊，咁你俾鬧唔鬧啊？一定鬧，係啦。咁所以我哋唔緊要嘅。同埋咧，而家都有啲叫數碼賞花啦，一陣間都會睇到張圖係咩叫數碼賞花，喺個數碼嗰度直接買都得㗎啦。不過都真係會鬧，消費一剎那㗎嘛。係啊。如果話唔係我唔鋸嘅時候，下次冇下次，商家都鬧，唔好話個客。係啊，同埋個個見到人哋有團購你冇咁佢都唔開心啦，係咪？係啦，咁我哋其實成個抖音嘅玩法嘅邏輯咧，其實就係人貨場。商家可以開直播嘅就梗係最好啦，自己出鏡係啦。咁如果唔得嘅，可能就請主播做啦。咁呢個直播係如果成熟咗係第一個最重要嘅。你聽唔聽到話咩？就頭先消費都係佢其實打開抖音嘅時候咧，本身佢唔係睇直播，我唔係睇緊直播喎，我睇短視頻，但係啲直播間會走出嚟彈出嚟，我就買咗啦。哦，係啦，因為佢會講喂嗱，我仲有幾多券3張2張1張冇啦，咁你阿時等就篤咗先，因為篤咗係冇成本嘅。我只係扣咗個嚿數 hold 住咗喺抖音嘅，係啦。咁去到餐廳都係我 hold 咗10幾20張餐。去到南山我就南山區我買咩咧？咁我就揀出嚟。如果唔係你會唔記得間餐廳噶嘛？係咪？咁我就會有呢個動作。咁另外就係頭先講啦，大人直播啦都可以做嘅。咁另外就係啦，門店拍攝。咁而家大部分香港咧，尤其是做放題嘅老闆咧，我真係想讚賞下佢哋啦。好多已經肯自己出鏡㗎啦，係啦，係大量啊！我見到係啦有幾間做得好出色嘅，都係自己老闆出鏡，係啦。咁另外就係達人探店啦，呢個如果香港咧而家咧最適合嘅營銷方法都係達人探店，達人探店係啦，咁同埋投流係啦，投流係咩？投廣告哦，係啦。咁譬如你無論你做咗門店拍攝又好，做咗達人探店又好，係啦，就算做直播都可以投。咁呢啲先係放大你啊嘛！如果唔係你做咗，淨係靠達人自己嘅流量係冇用。嘅某程度就好似我哋下街突然之間同佢講話呢度咧有促銷咯喎，又有最後清貨優惠喎，跟住你就會望過去，喂睇咩嚟㗎？有啲乜嘢啊？係啦，同埋最後一樣嘢，我喺小紅書我要做嘅係遮遮掩掩啊，唔好營銷啊，千祈唔好話俾人聽我買嘢啊，不嬲都係咁嘅 concept 㗎嘛。但喺抖音唔係啦，你快同人講你買乜，你快講快少少唔該。就兩個好大嘅文化係啦，即係嗰個營銷嘅玩法都唔同，完全呢個真係賣嘢嘅。有關於這個寶貝給打到公屏上，然後我們要測試
呢個就係紅源嘅老闆啦，係啦，咁佢都係一飯通常個豬扒飯咧，應該係580蚊一個豬扒飯。580蚊？係啊，580蚊係個豬扒飯。咁啊，因為參加咗一飯通神嗰個綜藝係啦，所以紅咗噶啦，係啦。咁同埋我琴日都有朋友去食咗，我未去啦，我準備去噶啦。佢哋都話係值得一試嘅，係啦。佢話除咗嗰個貴啲，其實都唔係好。即係貴貴地啦，係招牌菜啫。招牌菜啦，係啦。咁另外就係嗰個呢個我唔播啦，係啦，係啦，大家都可能會知道。咁我哋播下一個啦。咁其實6月嚟到香港嘅時候咧，我哋咧已經即刻做嘢啦。就係但係嗰陣時咧就商家唔多，咁我哋自己2個商家啦都可以播一播呢條片，係啦。咁我哋叫聯合直播探片啦，就唔係。OK， 好啦，咁當日嘅直播1.5小時咧，其實我哋買咗接近15單啦，係啦。咁當時咧亦都係第一次開播，最重要唔係買到幾多單，因為其實一個本身係冇數據嘅，由一個暫無評分到現在係啦，你睇到我哋即時1.5小時咧，幫佢已經升咗為金冠店，係啦，最右嗰張圖，恭喜升級，呢個先係最重要，係個評分問題。係啦，咁賣出，因為你始終係新店咧，同埋你嗰個價錢唔係平噶嘛，300幾蚊、500幾蚊咁。如果個唔認識你嘅店鋪嘅人，無端端唔會咁容易去買嘅。即係好似個認證咁樣，話俾你聽呢個店鋪信啊。你見到咧右邊第一張圖咧4.6分，非常慳。之前係4分都冇嘅，係暫無評分嘅。就係我哋幫咗佢做直播啦，係啦，做咗開個靚頭先。係啦，開咗個靚頭先啦。好啦，咁另外咧，柴夫人啦係我哋嘅全託管嘅。咩叫全託管咧？除咗第一個就係店鋪上架啦，我哋又幫佢做運營啦。由15日裏面咧，我哋已經賣出1000單，1000單係啦，15日係啦。咁你見到我做咗56蚊，係啦，56蚊嘅生意啦，你就睇到噶啦。咁另外咧就係做咗應該係日銷係8000幾，咁一個月埋單大約係20萬到咯。大家睇到係啦，咁呢度亦都咧第一張圖可以睇到咧，喜思來了嗰度係啦，咁佢一個達人咧成交都28000，哇！全部都係有成交嘅，下個6800係啦，跟住再6400，跟住你成交金額56000，係咪？咁佢累積差唔多未夠1個月嗰陣時69000，啱啱應該係15日嘅時間嚟嘅啫，係啦，就賣咗69000啦。咁所以其實個餐仲要係百零蚊，唔係貴嘅。而呢度只不過係講緊喺抖音上面啫喎，即係仲未佢線下嘅其他嘅。係啊，係咯。咁佢因為佢間店唔大嘅，500尺到嘅啫，其實。哦。係啦，所以我哋強唔係話哇！我一個大品牌咁樣就會做到好多生意，你梗係叻啦咁樣。但係其實我哋做小店咧，都即係我都幾欣賞我哋個團隊可以做到咁好嘅成績啦。咁嗱，我不如而家就講一講可以播片嘅呢個係好係啦。抖音本地團購生活咧正式登陸咗香港啦。咁我哋而家究竟點樣宣傳咧，先可以賣到呢啲咁嘅團購券咧？第一步咧就係我哋最熟悉嘅 KOL 探店啦。我哋咧需要賣團購券，所以我哋唔係揾一啲咧粉絲量嘅大嘅網紅，而係咧揾帶貨榜嘅達人。喺抖音裏面咧，帶貨達人咧係分為 LV 0至到8，咁叫得達人咧起碼都有 LV 3至4以上。仲有一種咧就叫雲探店，就係攝影師咧提早拍攝咗一啲素材啦，然之後咧就俾啲 KOL 自己去剪，就發到佢哋嘅賬號上面。咁樣咧嘅成本係會最低嘅，而且咧可以起到量。第二咧就係做店鋪運營，我哋需要咧喺門店裏面咧影翻啲產品相啦，然之後咧去做呢個店鋪裝修，同埋咧最緊要咧設定好團購嘅優惠。運營咧亦都需要咧報活動啦、投放廣告啦，嚟到提升店鋪嘅經營分數。經營分數好咧，自然流又會多，亦都會更加多人哋信任你而去買。第三咧就係做直播啦。直播咧喺抖音團購嚟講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嘅。直播分為專場同埋混場。專場咧即係話只播一個商家，通常咧最低咧都要播3-4個鐘噶啦。另外仲有一種叫混播，就係同其他商家嘅產品咧一齊去播。而一場咧專場嘅直播咧，其實配置嘅人員都比較多嘅。最基本你起碼有個主播啦，有個助播或者助播做埋客服啦，仲有一個幕後功臣咧，就係我哋叫頭手啦。呢個直播你睇咗啦，咁睇下後邊咧呢班人喺度做咩咧？後邊嘅人就喺度不停 like，點解啊？因為咧就等佢多啲自然流量。咁另外運營會做咩咧？就係會投廣告嘅。
而家跟住咧，我哋後邊咧仲要需要投放豆加咧去谷佢嘅流量嘅。咁最初由幾個人咧直播到而家39，都仲未係開始投播放嘅。咁而家開始啦，見有人先至投嘅。另外仲需要場務嘅，場務負責做啲乜嘢咧？例如主播唔記得講啲乜嘢啊，或者突發性嘅事情咧，都會由場務去處理。咁即係話最基本我哋要有4個人手啦。大家睇到啦，一場直播咧就需要大量嘅人力物力啊，真係唔係咁簡單嘅。大家咧對抖音本地生活咧有啲乜嘢疑問咧，歡迎嚟揾我咩姐。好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做大量嘅大人探店啦。頭先嗰條片都講完之後，大家都開始明白，要做晒咁多嘢，先至叫真係成個運營做晒。咁呢個亦都係我哋睇到嘅後台數據啦。咁你見到咧，第一個 L6大人咧係賣咗8000零幾蚊，係咪？咁總共佢唔係，應該總共係成交9231蚊。係啦，咁第二個點解 L6咁差咧？好似哇千幾蚊得賣得，其實係同一個人嚟嘅，佢只不過將條視頻發咗2次，再一次帶多次貨。哦，即係同一條片再出。係啦，再修剪下，唔可以一模一樣噶嘛。修剪下再出再掛車咁咯，我哋叫掛購物車咁樣掛車。係啦，咁所以你睇到咧 L3咧個成交量係比較低嘅，係啦。咁但係唔係冇嘅，都會有，但係不過真係少咯。係啦，咁但係你起碼見到 L5啦，L5都一樣會有人賣唔好話賣唔到啊，賣得少啦200零蚊。咁但係去到 L6咧，其實已經係好穩定係啦，即係1萬幾千通常都賣得到。基本上 L6以上都有數翻呢度全部。係啊，所以唔同嘅級數有唔同嘅價錢咯，亦都係啦，因為而家我哋香港咧，而家暫時都冇 L5、6嘅人，L2即係咩啫？係啦，少嘅。咁嚟緊希望同創業家可以幫助大家可以睇下有冇興趣，大家一齊去玩係啦。咁啊飲飲食都開心嘅。所以點解我都話我自己都好想做，我唔做小紅書 KOL 啦，我等接廣告，我唔中意我做呢啲，我一路食一路賣。我唔知幾開心，又玩又有得食，有得賺錢係咪？係啊，係啦。咁另外咧就係話明係做全案啦。咁除咗達人啦、探店啊嗰啲咁樣做咗啦，咁我哋翻去咧亦都會持續做呢一個品牌嘅店鋪裡面嘅直播。咁一個月咧最少8場，每場最少1小時。點解會咁講咧？因為呢一個數係可以有10分嘅。10分係咪評分？評分咁10分就可以再升一個 level。係啦，所以呢一個係個指標嚟嘅。係啦，咁一陣間會睇到有個商家直情，我教完佢之後，淨好瘋狂地做直播，好勁啊！而家佢真係係啦。咁頭先我講咁耐啦，大家可能唔相信個數據啦，你可以睇到嘅。第一個月10月1號至10月30號係國慶，所以我哋喺投放廣告裏面咧係落咗差唔多接近5000蚊嘅。係啦，咁當時成交嘅券數咧，你見到係1560單成交咗。係啦，咁核銷咗咧500幾單。係啦，咁有啲未核銷嘅可能係退款啦，你見到個退款率啦，直接退啦。係啦，有啲或者下次遲啲用啦。係啦，咁但第二個月咧11月喎，淡季嚟噶嘛，又唔係聖誕又唔係盛。咁我哋咧取嘅策略都係冇投廣告嘅。係啦，因為我哋將儲蓄嗰個彈藥留翻喺聖誕同新年。咁所以11月我哋係冇做過任何廣告情況之下咧，你見到係賣出300幾張，核銷咗係300幾單。但係其實個數字好靚喎，你核銷80%，係啊，中有係第一個月留落嚟用嘅，係啦，第一個月留落嚟用嘅就未必係全部係即刻買嘅。咁但係去到40幾個%都好好啦，係咪先？係啦，咁所以我哋成日講第一個月你一定要衝咗，等啲分數高、流量好，你就會有自然流。如果你第一個月唔衝，尤其是第一個月咧，平台30天係俾流量新店鋪嘅。你所以第一個月係好關鍵，係啦，咁跟住大時大節嗰啲你咪谷咯，跟住平時嗰啲你有錢嘅咪落100-200蚊啊，100-200蚊廣告都 OK 嘅。豐儉由人呢個唔係佢同埋即係佢而家係比較商家少，你就競爭少啦，係咪？跟住同埋佢嘅投流廣告費又平，係啊。所以做即係頭啖湯，你一開始嗰個準備好重要。即係如果你前面把握唔到嘅話，你個號基本上已經係蝕咗噶咯，其實。係啊，即係好似我哋8年前做小紅書，一篇文200幾個客打 HPV 針，係啊，咁而家你做到小，你出到當你贏啊，你 HPV 針，即係競爭好大咯。同埋大家都開始做 IP 嘅時候，你又唔去做 IP 喎，咁你點搞啊？係咪？咁啊，所以呢一個咧就唔使做 IP 嘅，非常好，乜都唔使做，
係啦，乜都唔使做，淨係攞少少錢做下營銷，做下頭流廣告啊自己運冇錢嘅咪自己運營咯。成日冇錢去 Ben Sir 度學，有錢就揾我，係啦，有錢先揾我啊，冇錢冇揾我講嘅啫。又冇錢真係揾 Ben Sir，我話冇揾我，真係嘅。OK， 好啦，咁啊，另外咧就係好快啦，我哋喺聖誕度而家可能落咗榜啦，因為呢2個月就嗰個冇投廣告冇成啦，咁而有其他商家肯出錢落廣告，佢咪擺翻上第一位咯，係啦。咁或者唔好話一定出廣告，可能個店主直播自己播，自己做短視頻，人哋肯運營個店，你咪上咯，一定係咁噶啦。咁當時亦都係熱銷榜啦、收藏榜啦、人氣榜全部都上晒噶啦。好啦，咁啊，除咗講我哋自己優秀嘅商家之外，除就自己嘅商家之外咧，有啲優秀嘅商家嘅，好似頭先講嘅紅棉啦，紅棉講緊500幾蚊個豬扒飯啦，你見到咧佢張券500蚊咧，佢平台補貼講緊已經買4000單啦，補貼咗成嚿水喎都。係啊，咁你4000單唔係全部補貼嘅，商家都可能係8、5折，咁然之後再平台補，咁大家有人補啲，你咪平咯，係啦，或者新人可能5折添，都唔頂嘅。係啦，咁你睇到4000單500蚊，即係幾錢生意啊？4000差唔多100萬啦，5、4中20，200萬，200萬生意咯，咁就200萬生意啦。仲有200萬咯。仲有一樣嘢，個客落到嚟唔係淨係用呢張券噶嘛？你諗下呢一啲，仲有喎，呢客全部係新客嚟嘅喎，唔係舊客嚟嘅喎。哇！呢個先重要喎。點解我哋會知呢個係新客？因為呢個客係通過抖音嚟買，而唔係呢個客你嘅街坊唔係嗰啲嚟噶嘛。佢通過抖音嚟。所以呢啲係新客嚟嘅。咁另外咧就喺呢度呼籲啦，如果有朋友識或者你自己做緊放題嘅話咧，真係介紹咩啫？因為咧基本咧放題咧嚟講咧，唔使點做都有嘅。你見到呢個西城水火鍋海鮮放題咧，1000單、400單、1000單嚇，呢個咁又係買咗幾千單，100零蚊、200蚊。哇！都係啦，咁好啦，喜記啦，喜記100蚊嘅現金券買咗9000單，呢個係90萬生意啦，係嘛？呢個都係2個月嘅事情嚟嘅啫。咁另外隔離就係12味啦，12味買咗5000單100蚊嘅代金券，咁呢度都講緊係啦，就60萬生意啦。咁呢個只係呢度見到嘅生意啫嘛，唔係佢落咗嚟點菜嗰個生意嚟噶嘛。所以大家就即係。我覺得呢個機會真係太好啦，實在即係就唔好放過去咯。咁另外就提起啦，我哋公司亦都簽咗一個做奢侈品嘅爸店，咁佢喺15日裏面咧都做咗45萬生意，係啦，係啦。咁你可以見到咧，佢嘅券咧係講緊咧幾多錢啊？4000蚊嘅券，2000蚊嘅券，係啦券。咁我哋今個月目標咧都係衝100幾萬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好似呢啲咁嘅商品卡都係一啲廣告位嚟，其實係啦，一陣間可以會睇落去點樣做得運營做得叫真係好啊嗰啲咁樣。呢啲係咪預購券嚟㗎？即係佢可能先買咗一個係啊代金券，係買咗優惠，跟住你咪去脫換咯。但係當然有啲牌子係唔可以換㗎啦，唔係100% 可以換上成個店嘅牌子。咁呢啲所有可以設置嘅，所有可以設置嘅。係啦，咁啊講咗咁多佢嘅好嘢啦，咁我哋大家點樣去做抖音可以爆到單咧？嗱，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一定要註冊一個門店啦，同埋一個應該咁講門店咧，而家咧出邊好多人開咗嘅，即係頭先賣貨嗰個位，係啦，賣貨嗰個位，但係咧好多我見到係冇做呢一個藍 V 認證帳號嘅，點解冇咧？因為可能大家都忽視咗，我覺得，我唔知人哋其他公司點解冇開啦，我就開咗嘅一定，係啦，因為咧其實店鋪咧你開個等於我哋開個 shop，你唔去推，咁點會有咧？咁同埋藍 V 有個好處就係佢要開直播就要開藍 V 嗰個位嘅，係啦，如果唔係咧，你嘅直播嗰個係死物嚟嘅，即係個店鋪係死物嚟嘅，你冇視頻啦，冇直播間嘅，咁所以一定要開通個藍 V，咁所以呢個而家咧仲有一樣嘢就係。係而家我哋係免費送俾大家嘅，免費添，免費。你諗嗱，即係如果認識咩姐或者揾過其他 agent 開號都好啦，我哋開個小紅書認證嘅帳號係5000蚊。係嗱，而家可能平啲啦，因為都開始普及啦，更加越多人做嘅時候，就可能價錢有競爭。但係你點都要俾錢嘅，你唔會零嘅。如果你揾我開個小紅書嘅商城，係講2萬蚊，係啦，呢個就收一定我都唔會減噶啦。點解要咁講咧？因為小紅書個商城係好難開嘅，真係難開嘅跨境商城。
即係要審批啊嗰啲過程係資料好多，係啦，啊同埋同埋佢上架係好煩，好煩。世上最煩嘅事就係小紅書係啊，佢嘅店鋪上架係最煩嘅，世上最難嘅事係啦。咁所以我係一毫子都唔會減呢個係啦。擺得好高嘅內容啊，咁但係你今日揾阿咩姐竟然開個抖音蚊都唔使係啦，即係都係我哋服務商啦都有 KPI，咁亦都平台亦都俾咗好多補貼我哋去幫大家去開咗去係啦，開咗，但係後邊嘅運營就靠大家嘅努力啦，真係要起碼先賺咗5000蚊先啦。係啦，你已經賺咗5000蚊啦。咁跟住我咩姐仲有福利派嘅，好勁啊！今次太勁啦。咁另外咧就係想開咗店之後咧，我哋唔係就賣到嘢嘅。首先我哋要設計我哋嘅團購嘅優惠券，頭先嘅代金券啦，你見到。咁我哋分咗兩種客戶嘅，第一種咧一般簡單，即係例如好似我做茶餐廳啦，我做頭先嘅川菜啦，甚至乎我哋賣魚蛋嘅，呢啲叫一般單價，即係屬於係平民價啦、落地價啦。係啦，我哋會點樣做咧？我哋會設置一張券係10蚊樓下嘅。咁10蚊樓下咧係單品，咩叫單品咧？就係一件產品。係啦，例如好似太興咁啦，佢一杯奶茶係5蚊。咁就做引流，呢個係引流你過嚟嘅。淨係聽到個單有賺咗啦。係啊，5蚊杯奶茶。咁你係啦，咁你入到去好意思嘅，咪就咁飲完杯奶茶走咯。即係冇話唔得嘅，但係即係你好冇意思咁解啫，好嘛？咁你就將一啲產品去定為大概係2-3折，譬如一杯頭先就係一杯奶茶可能10零蚊，咁你跟住2折，咁你咪幾蚊咯咁樣。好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設置雙人餐。雙人餐咧，除非你係酒樓類型，咁中意即係大台嗰啲啦。基本普通我哋而家講緊香港呢1000尺嘅餐廳都係適合2人4人嘅。咁呢2個餐都要設置嘅。咁同埋咧設置餐之餘咧，你係設置平同埋貴。平同貴咩意思啊？即係我兩個價單嘅客都會攞得到咯。係啦，同埋平嘅通常我哋叫引，即係都係叫做引流緊嘅啫。係啦，貴嘅咧就係通常咧都有利潤，同埋比較特色少少嘅。係啦嘅嘢啦，或者叫做專係for我哋抖音客戶嘅，你加落去嘅嘢。係啦，好啦，咁另外可以設置非繁忙時間嘅喎。我哋澳門有一間茶餐廳咧。做咗1個研究就同我哋落架，我哋佢你唔好落啦，因為已經爆晒。啲全部都係繁忙時間。做咧就係我做1個月就爆晒，我頂。跟住即係你花咗好多心機落去就冇得做。佢都封咗頂咧，因為係啦，咁後尾我哋點樣咧就淨係只可以做佢冇人嚟嘅時間咯。非繁忙時間，例如下午茶係啦，少人嘅，我哋可以設置呢啲非繁忙時間，或者設置工作日用得，星期6日先用。星期6日都可以通用，例如係呢一啲咁啊。係啦，咁呢個都係有技巧啦。咁仲有代金券啦，代金券咧，譬如好似一個我哋香港食飯大約都係50至70蚊啦，一個碟頭飯咁計啦，一間茶餐廳。咁我哋可以設置一個券，大約係40蚊。咁其實佢都要俾錢嘅，唔使俾錢。咁而呢40蚊嘅券咧，就係新人係半價，20蚊嘅啫。係啦。新人舊客咧就35蚊大約係85折。85折都係。係啦，咁呢啲通常商家就會問我點樣分佢新定舊啊？咁其實就好簡單嘅，平台咧，你第一次通過呢個 APP，即係通過抖音去購買呢間店嘅第一次，你買過第二啲都唔得㗎啦。即係你買過其他冇買呢個券，你買過引流品，其他你已經唔係新客嚟㗎。即係買其中一樣。係啦，只可以優惠不能同步嘅。咁你第一個用咗之後咧，咁你就可以呢個客以後就係去翻舊客噶啦，咁所以唔使擔心，我係咪要計啊？唔需要嘅，係啦，冇咁笨嘅嘢嘅。好啦，咁啊，另外啦，調翻轉啦，高價嘅客單啊，咁我哋都有賣蠔噶啦，賣火鍋啦，呢啲都算係高價啦。而家你食火鍋你冇幾嚿水咁嘅，冇5嚿水都唔知食乜啦。而家可能有啲係1800咁樣，食埋刺身嗰啲，嗰食唔到噶啦咪。咁我哋都會設置，咁就唔好設置10蚊啦。你都可以設置嘅飲品，你咪設置10蚊咯。你引流啫嘛，冇所謂噶。係啦，咁另外咧設置100蚊以下嘅單品，例如可以設置其中一個海鮮，或者係啦，或者小食係2折嘅，係啦，10蚊8蚊去換咗佢又得，50蚊換咗佢又得，30蚊換咗佢又得，都係一樣嘅啫。套餐都係㗎啦，頭先講嘅一模一樣，係啦。咁但係券有少少唔同啦，個碼數會大啲，可能300、500、1000。咁睇翻你個店係咩銀碼嘅均價咁樣咯，係啦，呢個都係可以去設置。咁總之優惠唔能夠同步，所以其實唔擔心佢話我食完嗰個平又話食嗰啲得嘅，
係啦。你都綁定咗嗰個客先啦，即係你買咗代金券，其實佢哋要翻嚟再用，起碼你綁住咗佢哋有 cash flow，係啊，係啊，仲可以營運落去，同埋你中間套餐你綁住佢一定要帶人嚟，嗯，即係我唔係淨係自己食啊嘛，我身邊帶個 friend 過嚟，亦都係啊，做 marketing 咁樣。係啊，非常好咧。所以即係我都覺得未試過咁實實在在去賣嘢啊！你俾我買咯，我求下你，差唔多係咁，係啦。咁所以呢一部分咧搞得好咧，其實下邊落嚟嘅嘢你做都係白費嘅。嗯，即係我都見到好多人做完，跟住話俾抌啲呢叫做大人啦，95折啦。其實我覺得唔係95折唔得，首先唔係95折唔得，而係我入去你個店嗰度，我見到你得個95折券，我都唔想睇落去啦，我走咗啦。當人哋個個都講緊一折兩折嘅時候，係啦，或者人哋見到有個單品，其實有時我哋買咧，係首先你頭先我咪講咗，我嘅消費模式唔代表我買咗我會去用，但係我買咗我會記住呢間店。係我經常係落到去嗰個店，我見到個套餐，咦有個咁吸引，但係唔喺抖音上面，因為門店都會有另外一啲活動套餐噶嘛。係我係冇要嗰張券嘅。而家其實你要揾一樣嘢令人記得你，留低哇唔你，下容易啊，次我先嚟消費。真係咁係咪？係啊，係咪咁？如果你整個95折，我鬼記住你咩95折？記住你貴咯，係咪？你等於同我5加1冇乜分別啫。即係我都費事講啦，係咪先？我唔會留低你喺我嘅訂單入邊，我做咩要俾咗錢你擺度啫？唔係自己俾你，我俾咗啖噶嘛。咁所以我哋要用盡所有辦法，令到佢幫我買一樣嘢先，擺咗喺佢個，即係好似我哋嘅client list 入邊啊，呢個係我嘅目標客群。跟住頭3秒咁樣，你要爭到佢一係個，哇一折喎，所以佢賺見到咗，有時啲套餐咧，我買嗰個蒸蒸海鮮嗰個，哇廿個款套餐點揀啊？其實我見到咧，其實佢好多都係重複嘅嘢嚟。哦，係啦，即係換只咗個名啊，或者換咗個，係啦，差唔係啦，換咗少少嘢，係你有少少唔同，係啦，工作日可能打工人乜乜乜乜，咦點解又？同埋因為佢唔想取消個訂單，因為佢月銷幾多啊？哦，佢一取消個訂單再擺上嚟嘅時候咧，就係零㗎啦個銷售額。哦，所以佢只係加唔同嘅 option 俾你，哦，加 option 咯，係啦，咁呢個係我哋做運營咧第一樣嘢解決到，你解決唔到下邊嘅功夫都係冇用。哇！不過如果我真係唔係聽你講咧，我單純就即係冇呢個 logic 啦，就咁出啦，都真係攞住啲8、9折，就當自己有優惠嘅，就自己平咁係啊，俾你。已經做得做咗，真係完全其實我哋呢喺套餐裡面係可以賺到更多錢。我哋係識設計嘅話，我哋係同商家大家點樣去討論，譬如你啲大份細份點樣去搞2人餐，你點樣拼埋一個拼盤，即係寫落去就好多嘢，例如呢啲咁，哇10個小食喎，咁啊大隻眼就10個小食咁多，呢個好啊咁，係嘛？好啦，咁呢啲好好玩嘅。咁嗱頭先我講啦，有運營同冇運營咧，大家睇到左邊圖同右邊圖係好大分別嘅，係啦，咁係暫無評分。係咪暫無評分？係啦，咁好似木伯咁啦，其實佢哋係有做有做達人啦，有賣到貨嘅，唔係完全零啊。首先佢賣到唔代表你個評分高，兩件事嚟嘅。係啊，賣到只係你個銷售額啫，但係呢個評分係嚟自於真實客戶，真實客戶係啦，嚟自於你有冇做直播，嚟自於你嘅核銷能力有幾高，等好多種嘅情況之下去加出嚟嘅呢個分數。哦，係啦，咁甚至乎好似而家我哋柴夫人開始放門嘅時候咧，佢會由4.4跌翻落去4.2嘅，係啦，會跌嘅，唔係一世嘅啲分數。咁但係你見到我哋兩個都係金冠好店嚟㗎，即係如果喺香港嚟講，運營分我哋係如果翠林應該係排第一㗎啦。金冠好店嘅話要幾多分嘅？好多個細節嘅，好多細節。係啦，即係頭先講直播已經係一環啦，可能呢個商家唔做直播，但係佢有做企業部，有做視頻。係啦，視頻又有投廣告，呢啲都係有分嘅。哦，係啦，咁如果要就需要我列個表出嚟㗎啦。係啦，咁大家起碼做咗基本嘢先，我覺得可以。呢次咧大學讀書咧，我哋最終咪 first off，跟住中間又要考試，又要做 project，又要去 attendance 咁樣，見到個計分嗰種計法咯。係啦，咁見到啦，翠林嗰個評論都多嘅120條，係啦。咁呢個一陣間去到尾嘅時候，我哋都會再講下啦。咁另外咧就係好啦，全購餐設計好咧，我哋就要睇翻嗰個裝修啦，裝修個店鋪係啦。咁當然你有運營，咁我哋梗係專登落嚟影啦，同埋會整到啲圖好靚嘅。你見到蒸爐呢一個logo 就係自己啦，但係嗰啲圖咧，譬如我哋都係影完，跟住我哋個團隊喺內地幫佢做一啲叫做
長程圖咁啦，嗯電商咁嘅長程圖啦。咁另外上面個頂嗰個有個 banner 嘅圖啦。咁另外推薦菜嘅就會有嗰啲單品嘅相片，推薦邊個係第一啊嗰啲咁樣。係啦，咁呢個先叫裝修頁面咯，就唔係話喂我擺兩張相上去，我見到都唔想食嘅，咁你點會吸引到我嚟咧？係咪？咁呢個係第一，呢個比較簡單嘅。咁另外就係店鋪運營啦，好多人成日都問啊，店鋪運營你個運營做乜鬼嘢㗎？係啦，咁你見到我專業到店拍攝，頭先都講咗啦，已經係包含咗上面嘅裝修要做埋㗎啦。咁同埋策劃呢一個爆款團購餐，你揾我哋去做，基本你而家揾我開店，就算你唔俾錢我運營，我都會幫你設計㗎啦。係啦，咁呢個都係運營啊。嗱，我幫你嘅設計係一次啫嘛。咁但係我哋會見到有咩賣得嘅，可能我哋就會同一個樣嘢，我出多幾個套餐出去跑㗎啦。有機會係咁樣嘅。係啦，咁呢啲就係運營裡面去當中去執生，去再去改啊咁樣咯。咁同埋廣告投放啦。咁譬如好似1至5嘅，你唔想落廣告，咁邊個幫你停嗰個廣告咧？禮拜六日你要增量廣告，係啦，甚至乎我哋會睇到後台數據，一陣間都有，咁你就知道我應該點樣去投放。係啦，仲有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官方活動。你唔報官方活動咧，基本咧等於咧就係即係躺平咁咯。我唔可以話等死。躺平，你要報你先至攞到頭先嗰啲政府消費券啊嘛，係咪？即係等同於好似抖音或者佢哋推開啲乜嘢活動，你 join 落去，然後你參與你個 package 或者優惠咁。冇錯啦，冇錯啦。咁啊，同埋講深少少啦，一陣間就 BD 啦。我哋咩叫 BD 咧？就係運營同官方嗰個對合人。其實如果佢好嘅話咧，我哋可以搶到好多資源位嘅，即係佢哋關係好，即係唔係洗黑錢嗰種關係好啊？即係佢覺得啊，你呢間店係好努力㗎，好努力㗎，你個運營團隊成日取住我，喂，有冇活動啊？俾我啦咁，咁係兩回事嚟㗎。同你自己見到官方報啊，我報咯咁，係兩件事嚟嘅。係啦，咁跟住就係評論管理啦，因為有時都會有啲 bad mouth 啦，一定會有㗎啦。係啦，咁我哋點去回應啊？咁團隊都會教老闆去點樣回應啊，或者我哋直接幫佢回應啊咁樣咯。係啦，咁另外就最緊要係復盤，因為每個月都要睇下咩銷量買得好，好嘅地方再去增加。係啦，銷量唔好嘅可能就落架啦，直接。好啦，咁另外咧就係頭先講啦，投放廣告咧，我哋要好識睇數據嘅，即係講真。呢張圖表咧，其實我就唔識睇嘅。咁團隊就話俾我聽，乜嘢叫優秀啦？下邊嗰個優秀，上面嗰個就唔優秀。不過可能呢張圖大家會比較朦嘅。咁你會見到咧，優秀嘅地方咧就係咩咧？發生咗就係第二條巴呢一個上邊，可唔可以喐佢嘅？係第二條巴呢個都市銀髮。大家幻想下啦，雖然我係都市銀髮啊，但係大部分嘅。你都係咩？我好銀髮啦，係啊，大部分嘅用抖音嘅人都唔係銀髮啦，我肯定係肯定嘅呢個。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啱啱開店嘅時候咧，其實咧抖音咧好講你幫佢定唔定個標籤。點解我哋成日講抖音？你任何平台可以唔投流，抖音一定要投，因為平台係唔識派客俾你，一定要投。你攞100蚊跑5條，你都要投，幫佢定個標籤先。同一樣嘢呢度都係嘅。佢會總之喺香港有人睇咁咪派咯，就係咁咯。佢喺深圳，你要定喺香港唔夠人啊，冇咩人抖音啊，咁我派深圳咯，即係亂咁派嘅。係啦，知佢美食咯，美食都好多種類噶嘛，佢唔係呢個客係咪買開團購係兩件事。係咪？好似我點解日日都追鬼住我啲酒店同啲餐廳，就知實客啦呢個係咪？係啦，咁下邊咧，我哋一睇已經知係唔係做得好噶啦。當運營一段時間嘅時候，你睇下第二個嗰個係叫做新銳白領，係啦，跟住嗰50加嘅人群咧就跌到落去呢個跌到落好底，咁咧你就開始正常啦。你個號有翻消費用喺度，係啦，即係所以運營團隊先要識睇呢啲嘢，係啦，我都係去到呢個 level 嘅啫。咁當然佢哋更加強啦，可以點樣去再優化再優化。好啦，咁另外一張圖咧，睇完呢張圖之後咧。我對抖音呢個本地生活咧，我簡直覺得係真係，我今年係唔做小紅書噶啦。其實有咩都係揾 Bear 得噶啦，係啦，係啦。咁我會 all in 做呢度咯。點解咧？因為我之前都會諗啦，我哋投放咗個廣告啦，你見到深圳大約係8.73%，因為我哋之前揾嘅大人大部分都係深圳，咁亦都唔想投到太遠啦。暫時嚟講係啦，咁見到有8.73%，但係你望下香港。生活喺香港係4.93。頭先你話你睇唔到啊？
係啊，除咗你㗎啦，呢4.93已經，即係大部分嘅香港人睇唔到，點解我有4.93呢個數出現咧？都已經增長緊啦。佢呢個數係啦，即係有900幾人去入咗嚟啦，即係當咁呢度係啊有4.93。其實香港而家嘅好高喎，其實。新香港人係有200萬人，香港總共有700萬人。呢200萬人係唔睇 Facebook、IG 嘅，記住。哦，佢哋常睇嘅係抖音視就係抖音頻號同埋小朋友書，係啦。咁佢哋其實尤其是好似柴夫人咁啦，佢喺尖沙咀金馬倫道。咁佢除咗遊客之外咧，其實打工人，因為我哋幾次落去食飯咧，見到都係樓上樓下嘅打工人。哦，都係區域內。啲櫃姐，即係嗰啲做美容嘅櫃姐啊，咁佢哋都係買抖音團購券嘅。因為其實做櫃姐、櫃哥嗰啲，佢哋面對嘅都係內地客，佢哋面對嘅內地客，佢哋會有晒微信啊、大陸電話，乜叉都有晒嘅，所以佢哋都會識喺抖音買。所以大家唔好成日揸住我做小紅書就做大陸客，200萬嘅新香港人喺香港。你500萬人就去佔咗你三四分一啦，係咪？三四分一啦，係咪？咁你諗下，你嗰個數幾大啊？基數係啦，就算唔好講我哋自己都幾多睇小紅書啦，唔好講內地人啦。但係只要呢度香港人嗰個電話通埋咧，其實呢個數會更加大。哦，即係等於香港人可以用佢香港號、香港電話嚟註冊到。我好似咁啊，我有啲團購餐，我發出去 Facebook，我話今日做呢個品牌啊，大家有興趣買嘅，你哋買唔到揾我啦，我都做10幾單。係咯，就係敷你嘅，即係我都都未自己買到。係啊，因為覺得哇，蚊杯奶茶哇，因為佢買唔到嘛，佢咪揾我買咯，係咪？所以其實係好多嘅呢個數，係好多，只不過用唔到。係啊，咁你小紅書可以唔睇，我唔去旅遊咪唔睇咯。我都唔比較唔睇咯。但係如果你見到喂個餐平咗50蚊，坐喺嗰間餐廳，你買唔買？好簡單嘅啫。你隔離嗰個買啊，你都要跟住去買啦。係啊，你平咁多，呢個係好現實噶嘛，人係咪先？咁所以呢個數據俾我睇到，即係覺得我都應該要好好做呢個抖音本地生活咯。都好大潛力喎，其實好大對住啊嘛，就係香港緊貼住深圳已經係。仲要係冇香港人買到喎，呢個時候。係咯，都有咁多喎呢度。即係你咪計咯，如果10萬佢8%，即係佢8萬，你4萬噶咯喎。如果當係咪？係咪咁計啊？唔係喎。10萬8%，未8000，佢都有係4000， 8000係啊4000。咁有啲 check 唔到係邊一度噶嘛？但係唔係喎，佢呢個係10%計，唔係100%，即係49%係嘛？呢個係咩數嚟嘅？佢成個總數裏面佔幾多啊？即係唔係用100去計啊？唔係應該100 30幾億應該。30幾億。但係啲最多都係香港同深圳，係啊，緊貼住深圳已經好勁。好啦，咁另外啦，頭先一路都有講過店鋪評分啦。咁你哋見到頭先我哋呢個客戶就係講緊做咗15日啦，咁就45萬生意，核銷咗31萬啦，已經核銷咗31萬。核銷即係已經係成交咗。係咯。係啊，咁同埋你啲券咧，一定係你買5000蚊包包，跟住你張券得3000，咁你都要俾多2000啦，即係一定係噶啦。咁呢個新客15日投咗幾多？其實佢投入去冇投。零投入。零投已經去到30幾萬嘅。因為產品自帶流量。哦。增加個好緊要嘅問題，即係你又要賣得貴又冇人識嘅，咁你梗係要落啲力頭啦。你拎出嚟 LV， 爭住要價錢問題啫呢個，所以有啲產品係決定產品為王，已經決定晒你所有噶啦。好啦，咁另外咧，頭先講過官方提報活動就係呢一種啦。頭先講嘅嗰個咩冬季購物節，唔係冬季購物節係嘛？呢個叫做唔係嗰個政府消費券。政府係。係啦，如果而家大家同學仔有抖音嘅，即刻掃呢個碼，仲有得攞嘅。23號前你都可以攞到呢啲券。係啦，你買咗可以唔即刻用，你留3至4月用都冇問題。應該香港啲商家大約係1個月就退㗎啦。即係話如果你今日買完，你1個月後內就要用咗佢㗎啦。係啦，咁另外啦，呢個叫做提報官方活動啦，隔離嗰個叫商品卡，亦都係你投廣告嘅時候，或者你運營會幫你去整呢啲商品卡，佢會幾時見到咧？係你可能無端端一打開個抖音睇下視頻咧，佢就會標呢個畫面出嚟嘅。係啦，即係都係啲廣告位啦。係啦，咁另外就係活動補貼啦，呢一啲你會參加咗官方活動咧，呢個係官方俾你嘅補貼嚟嘅。係啦，你唔參加就冇㗎啦。係啦，即係唔係淨係講緊政府嘅消費券啊咁樣咯。好啦，咁頭先所有嘢我都可以幫到你，下邊嘅嘢我幫唔到你。
係啦，亦都係取勝於你嘅店鋪評分有幾多啦。第一樣嘢我哋叫做門店數碼買券，好多商家過唔到自己關嘅，個客行到嚟我門口咧，仲叫個乜鬼嘢佢數碼啫，哦，即係係嘛？即係我哋個客都係我，係咯我做乜要又要俾你抽成，又要減價，唔需要嘅。但係我想同大家講咧，其實就係好似做人咁，先苦後甜。點解咧？你可能佢掃完碼之後，咁你梗係叫佢啊，已經你有個核銷啦，咁你嘅分數係會多咗。頭先講好多種因素噶嘛。另外第二個樣嘢就係你可以去點亮個門店，係啦，點亮個門店又係有分數嘅。咁所有嘅評分就係嚟住呢度。而家我哋根據官方嘅統計啊，而家數碼賞花可以分數同埋自然流係攞得最多嘅。其實我都好簡單咧，互惠互利啫嘛。你幫個平台去令到佢多人用，咁佢咪俾多啲人嚟咯，帶多啲客俾你咯。帶多啲客俾你啦，同埋係啦，即係你同埋你啱啱開始咗，你有分，你又自然就會有分。平台唔係平台俾你，你本身都高分過人啦，咁你咪跑咗上去咯。咁所以頭嗰段時間，我覺得就係讓你當係呢個廣告，因為都唔係多錢，係咪先？你買個幾蚊5蚊嘅奶茶，10%都係5毫紙啊，5蚊係啊，5毫紙啫嘛，5毫紙啊，係啊，係咪啊？就你當係咁樣都係5毫紙啫嘛，咁你俾人啦，係咪先？係啦，所以呢個係要喺門店嘅員工好幫手嘅。咁第二個咧就係頭先講嘅點亮門店啦，點亮門店呢個位置啦，係啦，咁呢個就唔需要錢嘅，又唔需要寫評價，就咁點亮嘅啫。即係讚你個門店咁解嘅啫。第三個咧就可能大家要俾少少優惠啲客啦，請下去食啲 Lux 啊，小食啊咁樣，叫你幫佢寫呢一個。咁另外我哋其實都有好多 AI 嘅工具嘅，一陣間都會同大家分享下。我有個少少嘅玩具啦，可以同大家玩下呢一個 AI 嘅傳單或者評價嘅。係啦，咁呢3樣嘢咧就係絕對可以幫你提升店鋪嘅評分。點解人哋冇評分？我哋嗰啲運營嗰啲全部有評分，因為我哋真係有同商家傾偈，教育佢，喂，你真係揾人掃碼賞花喎，我哋叫賞花，你掃碼啦，你掃碼啦，你掃，即係成日同佢講，店老闆講唔掂，我哋自己走落去店員講，你叫佢做啦，係啦，你做咗生意好，你先唔使俾人炒㗎，即係直情係咁，即係好生意公司先至維持到落去，即係店員其實唔係唔想嘅，不過有時候真係翻工咪翻工咯，你真係要做少心理輔導佢先至肯幫你做呢啲事情，或者大陸就最直接㗎啦。總之你做到打卡乜嘢成截圖就可以你有工作群㗎嘛，大家一截圖上嚟攞5蚊紅包，即刻有嘅。邊個唔願意做啫？你有獎咪有得做咯。呢啲你都會當係自己公司嘅廣告 marketing 嘅費用咯，我覺得。呢啲都係對於客戶嚟講係一個令佢參與到更加多。佢越參與到嘅話，咁對於你嘅評分就會高，自然就會再派，係一個循環嚟嘅。冇錯冇錯。好啦，咁另外咧就係頭先一路都講緊係關於店鋪運營嘅。而家我哋冇講嘅咧就係另外一個藍剔啦。頭先講好多人都遺留咗呢一個部分嘅藍剔咧，就係一個好似我哋平時做咩啊？做帳號嗰個 Facebook 都有嗰個係啦，短視頻嗰個位置啦，係啦，咁咧其實我哋一定除咗喺店鋪嘅頭先所有店鋪運營之外咧，呢一度咧都有免費嘅流量嘅。頭先你記唔記得我講過，我睇任何嘢都係睇到短視頻，佢先至走出嚟嘅。咁如果你店鋪有做短視頻，你有影到你啲食物，人哋睇到嘅，咁都會撳你個購物車噶嘛。好啦，咁另外亦都係啦，呢一個我哋嘅店鋪運營咧，其實比較簡單嘅，同平時做 IP 啊或者逐條拍咧係好唔同嘅。你見到我哋做皇都酒店都係啦，我哋會拍一次成個素材，大約係100-200套咁樣，咁就不停去做人工剪同埋雲剪兩個嘅分別嘅，係啦，咁一陣間都會有雲剪同人工剪有咩分別啦。但係呢個咧跟住可以攞呢啲素材去投廣告嘅，但係呢個咧都唔係我覺得大家即係一定要做嘅事情，就係我要開通呢個直播帳號就要靠呢個位置。我近期有一個客戶啦，佢俾錢我去做開直播 account， 咁我話點解你要開直播 account？ 我想賣公司啲嘢。我話咁你點樣賣啊？我通過抖音直播，然之後引流去小程序賣咯。你知唔知個號都即刻封啦？引流出引流去人哋度咯。係啊。去咗人哋度喎，你唔好個號唔封咩？我話其實而家點解你唔去 join 我哋呢個計劃咧？呢個計劃咧就係可以幫你開埋門店，你嘅產品唔可以直接上架，但係我可以上咩啊？福袋、優惠券、
哦，即係總之係俾佢覺得有嘢賺到嘅，俾客賺到嘢，係啦，係優就會惠嚟嘅。落嚟咯。你成日想引流到門店，而家做到啦，你仲諗乜嘢啊？你記住，唔係一定餐飲㗎。而家可能你係賣露營用品，可能你係賣化妝品，係啦，全部都可以賣香薰，你乜都可以。點解你又成日講話我想開通個直播 account？而家開到啦，但係我唔明啲商家就係、我唔係，我總之我要開，我運營緊，因為可能你都有你個抖音 account 噶嘛，有粉絲啊嘛，佢想開呢一個 account，咁但係我唔開店，但係佢又想賣嘢，其實我唔明呢個係咩思維。嗱，仲有你運營嗰間，你運營咗嗰個號咧，其實係可以掛落去當你公司嘅，哦，就你可以繼續落去嘅，而唔係開一個新嘅出嚟。你俾邊個電話 number 我就開邊個。哦，咁所以你話呢個部分重唔重要先？係好重要。個個日日問 Benjamin 邊度開到直播間啊？開直播我想。咁當然你做金融嗰啲就冇辦法啦嚇。金融啊保險嗰啲就真係冇辦法。總之正正常常有間門店啦，有門口嘅係，哪怕你樓上店係都可以嘅。唔係樓上店唔可以㗎。咁仲要有個公司地址，你都開鋪。係啦，但係你記住，零售店咧只可以唔可以係單一產品。你同我揾對賣緊包嘅，你同我揾對鞋翻嚟，你都要揾翻嚟，明唔明白？單產品講種類嘛，即係佢唔可以淨係齋食物，佢一定有其他。係啦，譬如我有賣濕冷餐。哦。咁樣咯，係啦，因為如果你係單店計，如果你係連鎖就唔係。哦。係啦，連鎖就一定要有商標，仲有連鎖一定要有商標，因為驚你總之就係搶人哋嘅嘢啦。呢啲大家睇得好緊。即係公平性嘅問題啦，呢啲係。係啦，即係你侵權啊啲唔得噶嘛，純係有就要有商標噶啦。咁如果我本身係做服務類嘅咧，有冇得用到抖音嘅呢個即係例如旗號？即係例如我當而家做身心靈嘅，我做療愈嘅，我做塔羅占卜嘅。啊嗱，準備我哋都幫一位好朋友啦，飛維會準備入噶啦。咁如果你話用你頭先講嘅療愈啊嗰樣嘢咧係唔得嘅。咁但係我哋點樣可以做到咧？你要試啊，係啦，因為而家已經開放咗玩樂嘅嘢，玩樂性嘅嘢係啦，即係party room 係啦，玩飛人啊嗰啲咁樣開通咗噶啦。咁party room 可以入啦。咁調翻轉，你哋可唔可以用一個玩嘅嘢？我唔理你課程係唔得㗎，即係一個體驗班係啦，係 workshop。我其實 workshop 唔知得唔得，總之就試啦。係啦，總之幫你試啦，係啦。咁總之而家我哋任何行業都係免費。哦。係啦，咁所以係啦，體驗咯，係啦。但係保險金融嗰啲一定得㗎啦，唔使問。嗰啲專業服務啦。珠寶都唔得，因為我珠寶點解唔得咧？因為其實太貴重嘅嘢，其實佢哋本地生活佢冇辦法知道你嗰樣嘢係真定假。哦。你通過去賣，佢有咩事嘅時候，佢都唔知道。唔係驚你賣假貨。如果啲客會可能真貨扮假貨嚟去屈啊，你唔知噶嘛呢啲事情。咁所以佢暫時貴嘅嘢咧係唔敢開放住嘅。所以譬如玩樂，譬如玩 board game、劇本殺呢啲都絕對可以，絕對可以，絕對可以。係啦，咁 party room 我哋有幾個都準備入㗎啦，而家即係過完年做啦，而家都冇時間做。係啦，咁呢一個比較簡單，同埋價錢唔會好貴嘅，即係如果你講緊都唔使幾千蚊嘅事情嚟嘅啫。咁啊拍一次，咁啊日日總之不停幫你剪，一個月30條咁咯。咁同埋咧，就算你唔係揾我哋做啦，可以講下啦。其實抖音來客後邊咧已經有一個叫做AI 雲剪嘅，你自己拍咗素材擺上去，佢都可以做嘅。咁但係雲剪當然同人工剪係兩件事。頭先嗰啲我哋係人工剪嘅，加少少雲剪咁解嘅啫。咁而呢個咧可唔可以播啊？左手邊呢個就係 AI 這個5月走進澳門新濠天地水舞間劇院，370萬加侖儲水池，搭配智能升降系統，1分鐘完成水路轉換，構築震撼意境。25米超高跳板，升級人體吊燈場景與全新編舞碰撞視覺火花。270度環形近2000席劇場視野超讚，現景觀席638元起，沉浸享受水與光影交織的視覺盛宴。哇！就係見到雲剪上面咧，已經單整下啲素材，已經可以砌到一條咁完整嘅片段。咁如果佢真係用埋加埋人工剪嘅 concept 放埋落去，又會點咧？咁睇埋隔離人工剪嘅片段先。
高空跳水、飞车特技、灯光秀，澳门这一次放大招了。这份攻略我帮你整得明明白白。先锁定星豪天地水舞间，全球顶级水上汇演5月焕新登场，20亿砸的270度环形舞台加水压升降科技、潜水、杂技、水光特效轰炸全场，每一刻都冲击着你的视觉和听觉。5月底星豪影汇还将迎来黎明演唱会，从31号起连开多场，多首90年代 DNA 神曲全安排，现场氛围直接拉满。爱玩的看这里，星豪影汇玩具总动员主题活动萌翻了，胡迪、巴斯光年在园区巡游，巨型玩具加互动打卡墙，带娃的宝妈解放双手，射了就去星豪影汇水上乐园，13条滑水梯玩到腿软，水上过山车尖叫到破音，还有各种水上项目让你嗨翻一整天。吃饭的话必须到关野街，荣记牛杂的牛肚牛筋炖的软嫩入味，隔壁还有裹着甜辣酱汁的辣鱼，木糠布丁甜而不腻，安德鲁饼店的葡挞一口下去鲜嫩滑，直接从街头吃到街尾，這麼多好玩好吃的，趕緊點讚收藏，這個夏天衝就完事了。OK，兩邊睇到都有咩分別啊？我覺得其實分別就畫面上面咧就唔差得遠嘅，但係右邊咧人展咧佢嗰個鋪排係好氹緊你，即係我覺得有刻意喺心理上面嗰個情感上面啦，你好似鋪排住佢帶你成個 trip 咁樣去行，但係隔離左邊嗰個咧就真係純粹介紹緊嗰個活動。啱嘅，仲有一樣嘢，你有冇留意到咧？左邊嗰個咧係唔能夠講到嗰個畫面嘅事情嘅。哦，係啦，因為其實佢啲 AI 文案咧就係一個好籠統嘅文案啦，咁就擺落去講晒成個水舞間係咁。右邊嗰個咧，你見到啦，有葡撻啦，游去水上樂園，係咪要一針一針都要啱嘅？係啦，咁就係人工剪咯。咁所以頭先嗰個企業部嗰個我哋用人工剪，係啦，雖然都係素材可能係一模一樣嘅，係啦 AI 你用來客出嚟咧，就只能夠即係有機會自己去做嘅時候咧，佢係一個大朗嘅。你唔好講緊雞嘅時候講緊花膠，係啦，你最多話好多美食有雞有花膠乜咁咯。我覺得雲展嗰啲都係好資料性嘅嘢咯，係啦，資料性嘅嘢。但係人工展係真係講到，譬如啱啱想感受，係好強嘅，呢個就好正啊，跟住點啊嗰啲係好觸動到嘅，即係你覺得好似你帶緊我去導遊係去緊呢個場，係好肯定係嗰個畫面㗎啦，我知道係嘛，所以有分別嘅兩個雲展同人工展。咁啊，另外咧就係啦，就係頭先講啦，好重要嘅就係直播啦。頭先講緊咧，一日做120萬酒店咧，係冇可能用短視頻帶貨帶到呢個數嘅。如果做短視頻，好似我哋啲唔會做直播嘅咧，最高都係上到 L6已經係好叻㗎啦。如果你唔做直播，係啦，好難上到 L7同 L8嘅。L7、L8一定係做緊直播嘅。咁另外就係你見到咧呢一個咧，我哋有分開嘅唔同嘅三個圖啦。第一個咧手機現場直播，呢個就最啱我哋香港會做嘅，係啦。咁直情喺現場播啦，就係咁簡單嘅啫。咁另外隔離嗰個咧就叫錄播，就係翻到我話翻去內地嘅時候，我哋會繼續每一個月都起碼做8場啦咁樣。咁可能呢啲你就唔想自己做，交俾達人去做啊。咁亦都有分細場同大場嘅，細場可能就得一個主播啦，係啦。咁自己一個人搞掂晒㗎啦。咁如果大場咧，頭先記唔記得我哋最開頭嗰陣時20個人團隊唔會咁誇張嘅。如果錄播就可能係4至6個人度啦，係啦，需要用到嘅人係啦。咁另外就係最後一個啦，就係現場嘅大場直播啦。通常落得現場又有咁大嘅規模嘅例如酒店啦，因為酒店嘅位置會比較多啲，即係空間大啲。如果我哋餐廳邊有咁多嘅，所以如果你香港嘅餐廳就做唔到呢一種現場嘅大場直播咯，係啦。咁酒店就會比較容易啲，係啦。咁另外就係分開兩種，之前都講過，官號就喺你自己嘅號度播。達人播就喺達人嘅 account，就係咁樣兩樣分開嘅啫。好啦，咁頭先都講啦，其實唔係一定要大公司，又好似我哋做翠雲買方或者係柴夫人呢啲，都係單店嚟嘅啫。但係佢哋都叫大啲啦。咁呢個細到係講緊賣酸辣粉，係啦，23蚊一酸辣粉，係啦。咁老係做啱咗咩事情咧？佢係1毫子都冇投放過嘅，1毫子都冇。咁但係佢都會賣到啦。咁老闆咧自己去做頭先我講嘅企業部啦，佢自己出鏡係啦，或者就算你唔出鏡都好啦，你影下自己啲嘢食都好容易吸到客。另外第二樣嘢就係鼓勵嚟到門口嘅人都會掃碼去買券。頭先就係叫員工擺喺門口嗰張。係啦。嗱，你見到佢暫無評分，因為佢都冇做到，因為小店佢連坐都冇得坐嘅，企喺門口嘅，佢邊鬼度得人為老闆又要筆嘢，跟住喂你同我評分啦。
呢個係冇做過嘅，係所以你見到暫無評分就係呢一個情況啦。OK，係啦，咁呢個係小店啦。咁而另外就係翠林蟹坊啦，佢做得非常非常非常卓越嘅，係啦。咁佢而家都係有揾達人啦，但係都唔係全部已經揾達人，係大部分自己做。佢自己做嗰啲乜嘢咧？第一樣嘢企業視頻，佢一定做足㗎啦。佢咁多年都做得好好嘅。但係咧直播佢之前冇做嘅，咁我哋就教咗佢點樣去做直播啦。由佢之前29場到每個月40場 keep 住做。老闆同我講咗一句咩？我話老闆你好勤力，你勤力過我一個月40場直播。跟住佢話一係就唔做，一係就要拼死拼咗去做㗎啦。我而家一擘大眼就直播，我收工前又直播，總之日日都要直播。咁即係所以有40場。一日40，唔係日均一個月一個月30天都未30喎，未30，半個月多啲喎。係啊，半個月多啲40，日均差唔多2場喎。日均2場，係咯，拼死做咯。一係你就有錢，要麼你就自己拼死做，係咪？好啦，第三個咧就係團隊嘅吸力啦，真係。佢總共頭先我俾你截圖咧122條啫，你而家遮住咗睇唔到，就係171條噶啦，已經去到應該去到171條，係啦。咁團隊啦，好吸力啦，就係全部都一齊叫啲客幫手做評論，送小食啊。咁另外第三個咧就係我哋嗰個 AI 視頻啦，我哋幫佢做咗一個 AI 視頻啦。咁亦都係咧，佢會有其他達人去或者客戶肯拍完嘅視頻打卡。另外就係我哋不停做嗰啲 AI 視頻去幫佢打卡，成件事做齊，佢真係做齊嘅。阿達人探店嗰啲唔講，佢有做嘅嚇。之前唔係成日做啦，而家啱啱開店嗰時候不停做一紮，我咪講咗咯。初頭開店你真係要谷完，你可以慢慢舒舒服服咁做噶啦咁。係啦，咁啊非常優秀嘅案例嚟嘅呢個，係啦，咁頭先都講咗好多次啦。如果經我哋入駐嘅話咧，而家係免費嘅，係啦，玩樂類型啦，頭先你問咗啦，係啦，多類目嘅零售、餐飲商家、酒店景點呢4大類目咧，都歡迎去揾我或者 Ben Sir 啦，係啦，咁然之後咧就係藍 V 帳號我送埋俾你，仲有送埋乜嘢啊？600蚊。因為嗰個藍 V 帳號1年係有600蚊嘅認證費嘅，我都送埋俾你。係啦，你如果大家小紅書都知啦，都係600蚊嘅。賺咗5600喎呢度。係啦，呢度賺咗5600噶啦。仲有送唔送啊？送啊？要啊！送埋咩謝落嚟幫你拍短視頻。哇！咩就親自落嚟？親自同你拍。哇！呢個唔知唔知道。嗱，創業家 Ben Sir 我先至有嘅啫呢個。係啦，就落嚟幫你拍埋一條短視頻啦。係啦。咁入駐好簡單嘅啫，其實都係我哋嘅 BR 啊、CI 啊、銀行戶口啊。銀行戶口記住俾英文名我，係啦呢個，因為我哋之前填晒中文名，即係跟翻佢個名去填咧，跟住就點解收唔到錢嘅？係啦，咁同埋收錢咧，大家都唔使擔心嘅，唔需要對數嘅。核銷券後嘅5日，即係我哋叫 T+5，直接落翻嚟銀行戶口噶啦。直接落翻銀行戶口，係啦。咁另外就係連鎖店頭先講咗啦，商標證一定要商標，係啦。咁如果唔係連鎖店嘅 logo 就 OK 噶啦。咁如果你係餐廳，你有牌嘅，你一定要有牌照啦，冇理由食牌都冇過㗎，係啦。咁一定有嘅。咁可能你娛樂嗰啲係冇牌嘅，咪冇就冇咯，係啦。冇牌嘅就係冇牌啦，就係咁簡單嘅啫。咁如果譬如你有食牌有酒牌，咁兩個你都拎埋出嚟咯，就係咁樣咯。好快嘅啫，如果我哋平時你齊料基本24小時都幫你 set，24小時都開到噶啦個店，開晒俾你，係啦。咁好啦，我又冇掂啦，聽咗你廢噏咁耐，我都冇掂。要啱我啦，我冇掂啦。廢噏咗咁耐，我冇掂。你冇掂咁可以做啲咩？就係我哋一齊玩嘅 KOL 啦，大人大貨，係啦。咁我都可以做大人，可以，只要你有個抖音，你而家用回鄉證係可以認證到嘅，係啦，你已經登記到噶啦。同埋我啱啱發現咗，原來我哋連直播都直播到，係啊，可以做埋直播噶啦，係啦。咁但係咧你要去收錢咧係收唔到嘅啫，唯一搞唔到。咁我哋已經開咗 MCN 喺度，隨時歡迎大家掛靠我哋嘅 MCN，係啦，就係呢個本地生活 MCN 都分好多種嘅，有達人，有娛樂主播，有本地生活，又有嗰啲達人 MCN 嘅直接廣告嗰種，文宣嗰種，所以每一個 MCN 都係唔同嘅。咁我為咗呢件事咧，我都為咗我自己，我專登開通咗個 MCN，咁又俾咗5萬蚊按金啦，唉。
即係啦，咁希望大家一齊玩呢個，尤其是咧呢張圖我可能影得唔係咁乜嘢呢張圖好啦，我哋嚟呢度。首先咧 ，Maggie 咧喺上一個月咧得噶啦，我睇到啦。上一個月啦，我自己咧做咗7000蚊生意。係啦，咁喺一個月裏面點解會做到咁多咧？咁第一咧就係好多謝商家啦，我拍完條短視頻咧，佢俾投放咗1000蚊廣告費落我度，咁我都不負佢所望嘅，賣咗5000蚊。係啦，都唔會啊，都不負所望啊嘛，1000蚊呢個團購券都幾好啦，係咪先？但係當然唔係全部核銷晒啦，當日就而家應該可能陸陸續續核銷噶啦。好啦，咁所以咧就係我哋喺達人嗰度咧，即係我哋如果做大型嘅話，即係任何一個都做得噶啦，所以呢個係適合任何人啦。咁我哋可以隨時揾咗啲商家咧投翻廣告俾自己嘅，係啦，即係可能你自己揾埋個商家，跟住我幫你開埋店，跟住我幫你帶埋貨都可以嘅，冇問題嘅，係啦。咁第二樣嘢咧，最搞笑嘅咧就係呢兩單啦。呢兩單咧就係咧，我而家咧基本我去深圳食飯咧，我就影咗佢門口啊，整咗最特色嘅嘢，我就嗱聲掛架車上去，跟住咧我就自己喺嗰度買一單，咁即係話我要慳到幾蚊啦。其實慳幾蚊對我嚟講事少啊，而係我準備要拍呢一個再帶貨。有片有素材啦，叫係啦，咁我就測試咗啦，我用呢條魚咧係9000個播放量嘅，比我平時認真做嗰啲咧仲多播放量。係啦，咁亦都係咧，我賣出咗2單400幾蚊，就係咁樣賣出咗，我就有2個無七嘅佣金，都好啊。係啦，有埋流量最緊要。係啦，呢個唔知點解零佣金我頂佢啊。係啦，原來我唔記得開通佣金就係咁幫人帶貨，自己咧真係笨到不得了呢單嘢。係啦，咁就係咁啦。咁啊，另外咧，你見到咧呢個就係我上次去食椰子雞，咁我又去珠海食完椰子雞咧，我又賣咗一個4人餐。係啦，400幾蚊。本身條片冇咁靚仔啊，你見到我有晒封面有晒成噶嘛。本身條片咧就係我求其喺度影佢火鍋嘅啫，跟住就掛咗連接上去。到我翻去叫團隊剪完片，我再換咗條視頻先至帶貨。係啦，咁喂，我食嘅慳咗錢，喂呢個仲抵喎，440蚊我有17蚊喎，即係話我第一次買嘅時候我慳咗17蚊，跟住我再帶貨再賺咗17蚊。跟住仲有我啲流量就係咁啦。其實都係一個分享啫，基本上我只不過去開邊度玩邊度食，咁我影少啲素材就可以幫佢。同埋最重要唔係一定要人出鏡，我覺得呢個係對我哋香港人最難嘅嘢。係啊。係啦，即係唔係一定人出鏡，人出鏡嘅流量仲差，我覺得係。我上鏡之後，我覺得流量差。係啦，即係冇咁如果你影到一間店，好似我影住嘅呢個燒魚，人哋好好奇人嚟睇。反而呢啲比較。仲個流量仲好添，我覺得。咁所以就係任何人士、任何冇門檻地可以加入，唯一你收唔到錢嘅啫，收唔到錢你就加入係啦，掛翻我哋嘅 MCN 就 OK 嘅啦，係啦。咁呢個可以詳情都可以問翻我或者咩Ben Sir 啦。咁第一個月我已經做咗7000幾蚊啦，其實大部分都係我自己買嘅，我想講，除咗呢5000蚊，即係有2000幾蚊咧，都係我自己食啊玩啊。去開邊就影嗰邊。係啊，去得邊度買到邊度咯。係啊。係嘛？好啦，頭先講過翠林喺方嗰度咧，其實佢有做呢一個AI 短視頻嘅。咁我自己咧有一個咧，以前講就 AI 短視頻，可能大家都唔理解到啊。反而近期我講咗 AI 派傳單咧，啲人好似我知咁樣，我知係啦。咁就係幫佢喺小紅書、抖音係大量去派呢一啲視頻傳單。點解要咁樣做咧？就係因為我哋要大量嘅關鍵詞埋咗喺平台裏面。係啦，咁我一步一步話俾大家聽，我哋點解我會搞呢一件事情都係因為我自己去睇完嗰個課程啦，我自己覺得有得做喎呢件事，咁就手痕又買咗翻嚟啦。係實買咗翻嚟又唔得人搞喎，最慘係啦。咁就係我聽嘅時候咧，老師講啦，佢之前咧就做一個叫三亞海昌美食街嘅，大家有冇去過三亞旅行？我未啊，但聽過呢個地方就話最近嘅旅遊熱點咯。係啦，即係好多總之就係陽光海灘啦，樂園啊，係啦，水樂園啊，玩不夜城啦。咁但係你諗下啦，你三亞唔係一個長年4季都係夏天嚟噶嘛？係啊。咁你唔會揀冬天走去三亞噶嘛？係啊。咁所以其實三亞唔係4季都可以揾錢嘅，佢集中嘅揾錢嘅時間咧，只係夏天。係啦。暑假。
係啦，或者五一打後都開始熱㗎啦，即係講緊係4個月嘅時間嘅啫，一年係做4個月嘅時間。咁你諗下啦，三亞嘅人口講緊得20萬人，即係話20萬人嘅本土人口，少過屯門，少過屯門我都唔知喎，原來屯門都20萬人，算多過20萬。好啦，咁你諗下啦，佢有1萬間餐廳，佢點可以應付到？即係點可以生存到？係好難生存。其實唔淨止三亞，譬如汕尾啊、汕頭啊呢啲，都係夏天比較多人去嘅地點嚟。其實佢哋嘅，但係當佢多起上嚟，佢又要接到咁多客喎，咁又冇1萬間餐廳，又點去接到咁多客量咧？咁所以其實佢哋嚟講咧，佢嘅營銷成本咧比我哋會高。你諗下，我哋香港1年4季都有遊客㗎啦，幾時嚟都得㗎啦，冇關係。但係三亞你唔會，所以你話我哋難做。人哋咪仲難做，20萬人要養1萬間餐廳，又冇可能嘅事嚟，係咪？咁佢當時亦都係啦，喺2、3年前咧，其實佢淨係得大眾點評嘅啫，係啦，基本係獨霸㗎啦，冇小紅書冇抖音，係啦，咁所以咧，三亞美食街咧1個月咧投放嘅廣告咧係講緊20萬人，1個月，即係旺季嘅時候啦，咁當然平淡季梗係唔會投啦，旺季嘅時候20萬，但係你記住。你唔係嗰條街嘅一哥，即係唔係嗰條街唔係三亞嘅一哥，你唔係一哥，你都俾20萬啦，咁我一哥會俾幾錢啊？再起碼3、4倍，係啊，可能再多再多啲，係咪？係啦，咁佢哋嗰時都話淨係要買通個 BD 就係官方嗰個運營，要索下人哋俾幾多錢投放，鬥高啦，鬥價係啦，鬥高嘅啫，只有鬥高，只有呢條路。好啦，咁跟住咧就係老師嘅團隊咧就去咗三亞嗰度。就睇考察啦，咁佢做咗咩事情咧？就係第一樣嘢，佢就去開通呢個抖音直播，係啦，咁就做一啲預售嘅券，因為佢哋都係夏天去啦，咁可能嗰個核銷券嘅時間可能長啲啦，拉長啲，去做咗，咁賣咗好多個抖音團購，第1個月已經賣咗300萬，好勁啊！一賣就賣咗300萬。好啦，咁但係其實咧，呢個只係你喺度做緊直播嘅時候先會有嘅生意，咁而後尾佢哋做咗咩事情咧？就係結合頭先我講嗰個 AI 派傳單啦。佢哋咧就係當人哋去核銷，即係好似而家一模一樣嘅啫成件事，就係而家你喺抖音做咗團購啦，客戶落嚟之後，你可以做啲乜嘢啊？就係咪叫佢打卡咯、點評咯，係咪啊？但係你叫人哋去發一條視頻或者發圖文都好啦，佢係好難嘅，係啦。咁所以咧，佢哋會有一個叫做碰碰卡嘅嘢。係啦，呢個碰碰卡咧就係可以一碰落去咧就可以有自己會發視頻同埋寫好晒啲文案就發布就得啦。係啦，咁而咧我其實早期咧唔係叫 AI 傳單嘅，其實我都係叫 AI 獲客神器啦。咁就擺落去間餐廳，但係無奈咧，其實你要個員工去，你幫我拍啦，其實唔用嘅，反而即係佢會覺得好困難啊。咁啲員工唔做，跟住老闆就將個卡咧，我見到係擺埋咗一邊㗎啦。係啦，咁亦都覺得老闆就覺得，又要搞咁多嘢，跟住又要送嘢，好麻煩。咁後期我哋先將呢一嚿嘢改為變一個傳單形式，我幫你發埋啦，咁樣咯。係啦，咁但係咧，點解人哋三亞佢哋唔係咁樣做嘅？人哋個美食街嗰邊咧係直情係每一個員工獎勵15蚊。頭先我講咧5蚊，原來大陸係獎勵15蚊一條。一個員工淨係做打卡，一個月2萬。本身你月薪係5000，而家月薪係2萬，咁你做唔做？做。所以其實獎勵未到位啫，成日老闆話好難叫到啲員工做，係因為你獎勵未到位咋。重賞之下必有勇夫。係啊，咁本身你呢2萬可能愛嚟投放 Facebook 廣告、IG 廣告或者小紅書廣告、抖音廣告，你呢2萬俾一個員工，個員工對你撲心撲命走啦，係咪？所以其實唔係做唔到啊，係真係獎賞未到位啫。好啦，咁但係我當你都唔想獎啦，咁我哋後期就會做咗幫佢發布啦。其實點解要發布呢一啲視頻咧？除咗喺抖音上面佢有權重嘅問題啦，喺打卡視頻裏面會有你嗰組嘢啦。最重要咧，譬如我喺小紅書方面啦，其實你揾個 KOL 講餐飲類已經係最平，400蚊探店，400蚊嘅圖文，800蚊嘅視頻，基本㗎啦，講緊係啦。咁100篇，如果你揾100個 KOL，即係仲要係俾嘢佢食啦，係咪？我唔講嗰啲錢先啦，都4萬蚊啦。但係如果用我哋而家幫你去做呢一個 AI 系統，基本咧，如果你揾個同事去拍咧，都係8蚊到15蚊。係啦。點解會有咁講咧？係因為會有嗰個拍攝嘅難度係會有分別嘅。咁另外咧就係呢個我冇改嘅一邊。另外呢個咧就係我幫你發布。
咁大概係25蚊度。嗯，係啦，我就幫你發一篇嘅視頻出去。咁你諗下，100篇我都用緊2000蚊，個相差4萬同2500，你擺100篇小紅書上去，即係好多人成日問我華嫂冰室點解會好勁啊？人哋當初1000篇咁樣做啊，到今日你帶動咗人流，人流就會自然自發地打卡啦，係啦。所以大家即係唔好睇到人哋成功，但係唔好睇到人哋之前係做乜。咁但係而家有 AI 就簡單啦，哇，2500蚊做100篇，好嚟啊，就好多客願意去做啦。好啦，咁其實個 AI 系統咧，個拍拍卡入邊咧，主流咧，其實你見到個平台咧係有一個發抖音啦，發小紅書啦，佢一碰落去就會見到發小紅書圖文，定係發小紅書視頻啦，定係大眾點評打卡，係啦，呢啲我哋都擺定入去，即係話你可以叫個客喺抖音做評分，一嘢擺落去，我已經幫你寫咗字啦，你唔使煩，大眾點評抖音都得嘅。所以其實你鼓勵客戶打，即係我幫你發咧都係視頻啫，但係呢個評論咧，我建議都係你哋自己做㗎。係啊，因為你頭先講嗰啲評分就係嚟自呢度啊嘛。客戶啊，叫佢影8張相，好啦，影嚟影嚟影一張，佢好難。但係呢啲我已經做好晒擺落個係，你啲叫一拍就有。咁另外咧，仲有啲免費嘅功能嘅，例如咧就係佢直接咧，我哋掛團購啦，大眾點評團購、抖音團購，啲人嚟到咧，頭先我講數碼賞花啊嘛，咁你可以直接拍，叫佢拍就可以買呢個大眾點評同埋抖音嘅團購。另外仲有咧。譬如你成日都話啊，我哋係想做2次營銷啊，加微信客服啊，或者問下佢想做問卷啊，呢啲系統已經有晒俾你加微信啦，加關注公眾號啦，加視頻號啦，關注視頻號，關注小紅書，關注抖音，同埋1幾年 WiFi， 你 WiFi 開放嘅就可以做咗，基本一個卡擺喺度，你自己已經做，一堆就做晒所有嘢啦。係啊，呢啲係免費嘅功能，係好收錢嘅俾你㗎。係啦，只係視頻，我哋會因為要計視頻算力先至會計錢啫。呢啲功能係全免費嘅。好啦，咁頭先喺度講緊抖音團購啦，咁而家就可以實體睇下呢條視頻點樣去分享下呢個拍拍卡咧點樣去做呢個抖音團購嘅。輕輕一拍啦，係啦 NFC 個抖音不啟，轉緊咧就係嗰個 AI 片啦。好啦，咁我哋見到咧有文字啦 ，TVB 飯堂啊，跟住咧見面到有一個。嗰個翠林拿蟹坊嗰一個位置咧，就係嗰個地標。咁我哋已經先做好個地圖嘅地標啦。咁然之後咧就可以直接發布噶啦。條視頻幾快就已經發布完成啦。好啦，撳翻去見面都有個黑色嘅位置啊，呢支黑色嘅位置係啦。咁啊，佢評價啦，可以撳入去睇下係咩嚟噶咯喎，叫你評價。咁啊，可以撳入去啦，我會睇到佢之前嗰啲片添嘅。咁我哋就去進店啦。有3件商品，有3個團購掛咗喺度啦，咁就可以直接買呢個抖音團購噶啦。哇，好快喎！係啊，咁快就已經做晒啦，咁低嘅只係。咁個客又多咗條視頻啦，係咪啊？幾好啊！個客又幫你發咗一條，無端端發咗一條。係咯。係啊。佢又可以睇埋個團購。係啊，跟住就買埋啦。咁啊，所以成件事肯做嘅，你已經齊晒，我哋好齊俾大家。其實即係拎部電話出嚟嘅。係啊，你以前你會諗我商家叫你評分，頂又要寫字，係啦，又要諗嘢啊。係啊，而家唔需要噶啦，一件就做晒啦。係啦，咁同埋咧，點解我而家有啲商戶咧係叫我哋去發，即係，我唔想咁煩啦，你發傳單就得啦，我唔使團購啊，乜都唔使，咁都可以嘅。嗱，就係因為其實咧，而家我哋小紅書都仲叫 SEO 啦，而家我哋嘅AI 就叫 GEO 啊嘛。其實所有嘅 AI 嘅來源都係嚟自於短視頻平台。或者其他嗰啲總之就係啲百科啊，類似咁嘅平台出現噶嘛。咁我點樣去賣詞就係賣咗喺小紅書咯。如果我尖沙咀美食全部都係佢嘅，咁佢咪第日人哋問尖沙咀美食介紹乜嘢 ，AI 就會 check 到噶啦。好嘛？咁我哋可以睇下呢條視頻，我點樣幫佢喺小紅書霸評啦。叫做線上派傳單嗱，呢一個究竟為何如此難解？讓 TVB 明跟住呢個都係我哋做嘅，因為好易。究竟為何我 TVB 明星接連光顧的網紅餐係嘛？首嗰個係啊，第3條藍色紙嘅又係我哋嘅。究竟為何如此？為何 TVB 明星們都愛來？3個明星打卡行程是美味俘獲了舌尖，還是老闆抓住了？到底是什麼 ？TVB 明星接連光顧的網紅餐廳是美味俘獲？藍色紙喺我面。到底是什麼？為何 TVB 明星紛紛光顧這家店是靈魂？7個。到底為何如此 ？TVB 明星排隊打卡的神殿是美味喚醒了靈魂，老闆還是懂？8個。究竟為何 TVB 明星們爭相光顧的傳奇美味是口感打動了？
隔離啊，真係做到小紅書化嚟啊！人哋出一條都兩條到底是什麼 ？TVB 明星們爭相光顧的傳奇美味，我是舌尖引人。咁你諗下，究竟為何這家店竟成了 TVB 明星聚集地，是美食留住了情？呢個就係小紅書霸嚟㗎。究竟為何如此？下一個咧就係抖音霸屏，抖音咧嘅 SEO 咧就叫 DEO 嘅，DEO 係啦。咁你睇到咧，我哋咧第一樣嘢咧個 AI 咧幫佢整咗58條視頻，就喺佢個店鋪下邊有一個叫打卡視頻嘅位置嘅，係啦，就已經見到我哋啦。咁跟住打卡視頻56個，咁啦，可以嘅。究竟為何 TVB 係啊，一個記唔記得又係出現頭先嗰啲？這到底是什麼？為何什麼 TVB 明星頻頻出現在這家店的原因？是 DOI 啊，所以佢究竟為何如此難見？為什麼連 TVB 巨星都在見到晒啲事？到底是什麼？為何 TVB 影一次過睇。為何如此 ？TVB 藝人都來這家店打卡的秘密是為道中福。這到底是什麼？為什麼連 TVB 巨星都在這裡聚會？是口感打？因為有抖音、小紅書有小紅書。全部同一條片。係啦。為何同埋咧，嗱，好多人都話啊，係咪冇？你嗰啲 AI 視頻冇流嘅。佢唔係真係大部分都冇嘅，但係佢會有流量嘅。你睇下呢個781個 like， 468個留言。點解要量啫？就係要你唔知邊條跑出嘅，其實都同一樣嘢。係啊，所以而家我哋有啲客戶係一個月一定有100條，甚至乎而家我哋有個保健品客戶係一個月300條。因為點解保健品特別多啊？因為300條我最多都係跑出80條出去，封鬼晒我，號又封我啦，視頻就封我啦，係啦，即係我其實我個量要咁大咯，我先衝到出去咯，明白？所以量多就一定係你唔好諗啦，最出咗先，行動咗先。好啦，咁我哋做拍拍卡咧，就係頭先咧，你記唔記得我哋話雲展嗰個種子文案噶嘛？係啦，咁其實我哋其實需要一個種子文案嘅啫，係啦，咁你見到咧，其實每一句説話咧就好似拍嘢咁啊，一句説話一個鏡頭，係啦，咁就係一組，你攞 AI 寫都得㗎啦，呢啲比較簡單嘅事情。但係咧，我哋就唔好似寫長篇文，就算係長嘅，都要分開一行一行一行一格格咁樣落去啦。係啦，寫好個種子文案之後咧，我哋擺落個系統度之後咧，佢就會變為你見唔見到？到底是什麼？就變咗到底為何如此？究竟為何如此？讓 TVB 明星紛紛來，讓 TVB 明星頻頻出現這家店，佢 AI 系統就會轉㗎啦。所以點解我每一條都唔會係俾平台封我嘅？封我係因為你嘅產品係產品問題。係啦，啲人成日搞錯 AI 定乜嘢？而家人哋都鼓勵你啦，你用 AI 做，唔該你寫明係 AI，你唔好扮真人就得啦。我話俾你 AI 咪 AI 咯。我哋而家係講緊我哋嘅嘢唔重複就得噶啦。當然拍攝技巧，跟住我就會講啦。我哋拍攝嘅技巧同擺入去做個系統嘅技巧咧，係好有技巧嘅。嗱，AI 展示屏頭先你睇過一條咧，佢係好籠統嘅，唔能夠咧好似呢度咁啦。見到隻雞講隻雞，見到花膠講花膠。佢之後卓琳買方好多明星嚟啦，佢有雞啦，有乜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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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只能咁講。但係我哋呢個咧就係人工做嘅。其實呢度去到人工啦，我哋就好清晰呢句説話，讓 TVB 門咁就會影門店，跟住雞我就深水埗大排檔呢啲咧就影下總之合集啲食物啦，跟住就係佢嘅花膠好正，佢嘅蟹好正啊咁啊，呢啲就一個檔案入邊有大約10至20條視頻，咁去俾佢將，即係如果佢因為諗下10乘10係咪咯？即係100，但係佢呢度唔止10啊嘛，唔知幾廿條，總之隨時呢度咁多個檔案咧，可以變成過千條，一定唔會重複嘅。即係個次序不斷咁樣去重組啊，嗰啲你自己呢件事好似一模一樣，但係其實你每一張傳單，我哋叫傳單，你派出去，佢睇嘅人都唔係同一個人，係嘛？就算同一個人，佢都可能咦有唔同，你有可能係呢個龍蝦行先，呢個你頭先你睇呢個係花膠行先，會唔同咗，係啦。咁我哋就基本做好咗。咁點解我哋嘅系統係咁快可以攞到嗰個短視頻嘅咧？即係唔使等佢唔係即刻整嘅。其實一整完咧，譬如你同我買100條，咁我就擺咗100條喺個庫。嗰啲一拍落去咧，佢就自己攞出嚟。佢只不過喺呢度攞出嚟。抽隨機。係啦，即係隨機抽100條出嚟，同埋隨機抽頭先嗰集文案啦。係一早整定嘅，所以好快。通常你講緊係30零秒，我哋計過都已經出到㗎啦。除非你嗰邊個數據好差嘅啫。所以你俾咗個基礎去素材啦，同埋有啲文案基礎，佢就會幫你去 refresh，即係去揾相關嘅字係 refresh 上去。
係啦。咁另外除咗餐飲行業啦，其實我哋都做咗好多，好睇下餐飲。由大角嘴路旁那家没什么名气的店铺，一路火到了旺角。老板来自福建那片地儿，心里常念着妈妈好姐的滋味。从前贪杯常惹味极缠身，这碗胡椒猪肚汤哪为解酒一绝，满的筷子都立不住，煮出满满胶质的鸡爪子，猪肚超有弹性，吃间可感那股韧劲来回弹动，白胡椒的呢暖度都好肚餓。去铜锣湾玩担心找不到路，銅鑼灣必須打卡清單全在這。銅鑼灣潮牌一條街，從西盛廣場開始逛，年輕人摯愛的潮流聖地就在這裡。逛累了還能在誠品書店裡歇歇腳，順便拍美照。肚子開始抗議了嗎 ？Outback 的牛排香嫩多汁，讓人垂涎3尺。星際香辣魚蛋，一口就愛上。銅鑼灣搜狗真的必須去一趟。B2樓全是美味小吃等你來，這裡也能嘗到正宗的日式風味。樓上匯聚全球名品，一次盡享購物激情，一路逛到不想停。American Bedding Clinic 這個冷門米國品牌，那次路過就被深深吸引了。他們家有一整套肌膚護理方案，明領肌也能放心使用，超溫和。如果有緣路過這裡的朋友，肌膚也容易變紅困擾，一定要去看看哦。最後別忘了去維多利亞公園看看哦，吹吹風拍拍照，美好的銅鑼灣之行畫上句點。我行咗幾多地方，即係我哋要去做呢件事情，係啊。咁保健品啦，百靈保健品我哋就做咗個香港萬寧散貨必看，這份高口碑好物清單直接抄作業，涵蓋日常養護好物和日常剛需爆款，閉眼入不踩雷，居家旅行常備，黃道益活絡油，舒筋活絡，緩解肌肉關節不適，俄羅那英膏殼質養潤膚，健康養護首選樂50關節養護羊奶粉，關節養護羊奶粉專為長輩定制，山羊奶基底吸收，搭配多重關節營養成分，兼顧腸道與記憶力，膝關節 UC2還臨床驗證成分，一力守護關節靈活。UC2 肌肉關節鎮痛貼輕薄透氣，快速緩解肩頸僵硬與肌肉酸痛，日常剛需性價比之選。奶油身體乳，大容量不黏膩，比 Festa 卸妝油，卸妝力強不糊眼，甩大排幾條件。入萬寧影嘢就好似做賊咁。哦，影得嘅，係啊，好難影啊！我明啊，我早兩日先買感冒丸嗰啲都係，哇！我啲嚟痛咁多款，點樣揀？我要問 AI，跟住個人望住我。係啊，唔俾你影㗎，萬寧係啊。咁另外房地產啦，房地產就真係失敗啦，因為今天陪朋友挑新家，一眼就愛上了。清晨抱着牛奶看天空變亮，晚上推着嬰兒車沿長廊散步，這不就是你夢寐以求的日子嗎？維港雙鑽在啟德跑道區最前排，客廳落地窗正對着維多利亞港內海。朋友最期待的戶型確實很驚喜，705尺的空間竟然還贈工人房，主臥放入一張超大雙人床後，旁邊輕鬆。喺小紅書啦，抖音好啲嘅，喺小紅書咧嚟講係所有嘅地產都要認證嘅。哦，係啦，咁要掛靠啦，我哋都有做好多認證嘅呢個，係啦，但係如果你冇掛靠咧，即係冇認證到咧，你個號只要發呢啲咁明顯嘅地產嘅產品咧，就即刻封號㗎啦，係啊，係封號啊，係冇得走啊，係直情封啊，咁所以後尾咧，我哋就即係喺地產行業裏面就專注咗第二樣嘢㗎啦，咁就係嚟緊我想講嘅不能錯過嘅平台就係視頻號，同埋視頻號我哋而家手機每人都有嘅。你有冇玩視頻號啊？你我未啊，未啊？係啊，你教我而家。你有嘅，你有微信噶嘛？有微信，你有微信嘅，有視頻號噶啦，所以唔使教嘅。哦，你做小紅書抖音一樣嘅啫，係啦。咁但係點解我話不能錯過咧？就係我哋成日講喺小紅書最難做嗰啲保險啊、地產啊，全部咧都可以跑過嚟視頻號度做嘅。哦，係啦，就好似我咁啦。第一個 Max 小助手欣欣，咁欣欣咧係負責做咩工作咧？佢就係負責做銀主盤噶啦。咁我哋咧呢個號咧係專出一啲銀主盤拍賣嘅，係啦。咁所以咧亦都係做一啲比較好簡單嘅視頻，唔會靚嘅，好簡單，叫嗰啲叫咩啊？簡單粗暴啊，係啦，即係核突添啦，係我覺得係啦，即係喺我出手嚟講，我就出唔到手嘅。但係因為其實我就唔會逐個去影嘅，我見人哋影咗啲視頻或者相，我就喺度砌就發布噶啦。咁但係非常多客嘅。咁第二個視頻號就係我老公啦 KK 啦，咁佢係我有用心去拍嘅，咁亦都有做一啲銀主盤啊嘅嘢。第三個咧就係做一啲勞工宿舍同埋學生宿舍。咁我哋3個號咧都係非常收合，非常好嘅，同埋唔係一定要認證。雖然我有認證啊。雖然我有認證，但係好多係冇認證嘅，係啦，視頻號都一樣可以認證嘅，係啦，咁詳情又可以問 Max 或者我啦，都係。咁同埋咧其實我去轉去視頻號嘅時候，係因為俾小紅書趕盡殺絕啦，我真係冇辦法啦，咁我就走過嚟，咁亦都同好多保險嘅朋友傾偈啦，佢都話其實視頻號都係容易收到客嘅，係啦，點解咧？其實睇一睇啲數據先啦，我哋先睇下嗰啲數據啦。咁月活躍用戶量咧，講緊而家都係有成10億噶啦。日活躍用戶量即係 DAU 啦，就6.8億。係啦，點解會咁13.8億人口
有10億嘅人喺度用緊，7成，係啦。咁一日都有6.8億啦，呢個好誇張嘅數字啦。跟住再睇翻各類嘅平台啦。如果你睇抖音一定係最強㗎啦。你如果講係短視頻，咁但係佢用戶係7.9億，係啦。月活用係9.2億。跟住視頻號你睇下，佢已經追趕啦。同我當初見佢4億幾到而家係6億幾，係啦。但係個月活躍用戶量已經係超出咗呢一個抖音㗎啦，係啦。咁小紅書最後係小紅書本身嘅基數好少嘅，其實佢個平台嘅人啊都係講緊幾億，人哋講緊就10億、9億、10億，係咪？咁呢個係係啦，同埋但係咧每一個平台，即係你唔好話因為人哋少咗就唔用，但係因為小紅書咧佢比較精準，我自己覺得，只不過有啲行業已經逼到你冇得去做，即係例如你可能收咗產品啊、醫美啊，基本喺小紅書係好難。咁我哋就會轉過去啦。咁但係最重要一樣嘢係佢係靠社交裂變，係知社交裂變，即係朋友轉發係啦，或者朋友點讚過，佢都會俾你嘅朋友嘅評價，係啦。咁信任度靠高咯，因為佢係好個人嘅行為，係啦。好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咧，仲有一樣嘢咧，點解我話視頻號啊，我哋翻到客，我比小紅書更多。視頻號嘅年齡咧，本身咧都係比較年紀大。以前係啲婆婆嬸嬸，因為佢哋冇抖音冇小紅書嘅，佢哋一定有微信噶嘛，但係佢哋就玩視頻號最耐嘅啦，銀髮經濟。咁但係咧，你睇到咧36歲到50歲嗰啲係咩啊？對我哋買房、買保險、購買能力最高嘅人群，佢係佔咗31%，即係佢係最大嘅比例。係啦，所以點解我哋25到50歲呢一個係啦，都係我哋嘅目標人群啦，係啦，咁佢哋嘅佔嘅比例去到成6成，係6成嘅，係啦，同埋咧中年嘅用戶係繼續係成長緊嘅，係啦，咁仲同埋咧，我估唔到嘅就係18歲到24歲嗰個去到22%，仲要係明顯回升緊，係升緊嘅。咁所以就係佢有一句講得好好啦，兩端擴張，中年崛起，年輕回來。因為我有問過好多年輕人啦，佢哋有睇抖音啊、小紅書，咁佢哋會開始慢慢覺得係小紅書就走嘅人比較少嘅，但係抖音咧開始佢哋會覺得係好嘩眾取寵。而家嘅人比較中意落地少少，都係啊，係啊，你唔使影得好靚，一陣間你睇啲視頻，其實唔使話真係哇影到花亂。需要咁樣咯，咁所以如果我哋做高淨值嘅產品，即係房地產啦、保險啦，或者頭先你講嗰啲咩，做啲服務類型嘅，尤其是服務類型，身心靈嘅，係啦，咁都係好適合喺視頻號嗰度做嘅。個規範，佢要管嘅嘢，佢要管，係啦，佢唔管，即係佢會俾你去創作，佢唔會因為一個行業去封晒你。但係喺行業裏面好多細分嘅詞，譬如我哋房地產，我成日會講，我哋做鋪位連投資都唔講得講乜嘢啊？係啦，可以話呢個咧大概係幾多個租金，你可以咁講，但係你唔可以講投資咯。係啦。咁另外咧就係佢嘅電商啦，雖然今日都好少講電商嘅嘢，咁但係咧好多人就對視頻號嘅電商，包括我哋都少做嘅，因為點解咧？佢係冇跨境電商嘅，佢一定要係內地嘅產品。係啦，但係佢咧講緊咧1年裏面咧都做1000億嘅 GMV 㗎啦，好誇張啦！1000億嘅 GMV 係啦，大部分咧以前咧都係做一啲叫做滋補品類，係視頻號最好做嘅滋補品，唔係supplement啦，係滋補品，即係咩黃芪啊、保健啊，係啦，黃芪即係啲藥材類嗰啲咧係好好做嘅。係啦，咁大貨一姐啦，各億2啦，佢 GMV 一場都講緊200萬啦。咁另外咧就係佢其實點解會崛起咧？就係其實只不過係一個家庭主婦，因為產後抑鬱，咁第一份工作就係做直播帶貨啦。咁佢就講出產後抑鬱嘅痛點啦，寶媽嘅困境啊，咁啊引導人哋去立咗呢個寶媽人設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兩公婆啦，佢哋本身係做校服嘅，到婚紗。咁啊一路都係好敬業義咁樣做啦。咁後期咧都係直播帶，你見到佢咧都係帶啲食品飲料，即係其實食嘅嘢喺視頻號係幾好做，唔係太高價嘅，都好好做嘅。咁另外就仲有呢個年糕媽媽啦，其實佢本身係做公眾號做得好出色㗎啦，後期就先開始轉過嚟做視頻號帶貨，係啦。咁3場直播咧都達到200幾萬，其實唔好睇少啊。
係啦，咁可能你做嘅時候，你咪直接係揾翻大陸嗰啲保健品啦。咁你跟住你係香港人啦，係咪？你香港人你對 QC 好嚴謹啦，呢啲都係你嘅賣點啊。因為我優勢嚟，絕對係優勢嚟㗎。係啦，唔係一定要做跨境電商就翻啲外國嘢唔使㗎啦。你大陸大把嘢你去賣啦，係咪？你尤其是食嘅嘢容易賣啊嘛。好啦，咁我哋講下咧。仲有其他幾個好特別嘅MCN 公會嚟嘅，都係咁啊。黃甜甜咧，其實有70個人去運營20個帳號嘅，咁佢而家已經超過100，因為呢個係我上04年頭做㗎啦，而家已經超過咗100個帳號啦。咁佢咧用戶都係講緊見唔見到啊？50歲30蚊樓下嘅30蚊客單價咗啦。咁佢嘅收入來源咧，80% 咧係嚟自於視頻帶貨，10% 咧係嚟自於直播嘅。係啦，一場見到1個月嘅銷售額都400-500萬，賣30蚊嘢賣400-500萬。咁佢做啲咩咧？見唔見到啊？批量生產短視頻。你咪成日睇到呢啲咧？我尤其是咩啊？而家近期新年咧，我成日睇到呢隻視頻。菜譜。係飲食菜譜，佢同埋呢個視頻係講啲人點樣攞紅蘿蔔去砌成一個炮竹啊！呢排日日都見到㗎啦。係啦，點樣做年夜菜啊？係啦，咁去做大貨嘅啫。咁你食物你係咪要用乜嘢去整㗎嘛？辣椒醬啊，你有賣辣椒醬咯，你用乜嘢去整？咁係批量去做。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芬姐啦，我啱啱都係買咗啲冬菇啦。咁頭先我講咩黃芪啊、麥冬啊，呢啲都係我日常要煲茶用嘅嘢嘅。咁我都啱啱幫佢買咗冬菇，不過冇幫佢買黃芪。咁佢亦都係啦，你見到咧，佢係一個 IP，但係超級多個芳姐，見唔見到啊？全部都係佢嘅號嚟嘅，係啦，大量咁樣去做。咁呢啲全部都由一個人到慢慢一個團隊啦，呢啲要慢慢去經營。咁佢嘅算法咧，可以簡單講咗第一個階段先啦。你嘅粉絲啦，定係啦。咁同埋佢好正嘅就係你出片咧，如果我哋打開視頻號咧，上面有幾格咧，就已經係你關注咗嘅人，佢會睇到嘅。係啦，所以我老公出片我實睇到嘅，唔會睇唔到，咁我就會即刻點讚啦。咁另外咧就係同你互動過嘅朋友，咩叫互動過咧？喺你朋友圈度點讚聊天，所以即係話，如果我做完視頻號，必須發布去你嘅朋友圈，朋友圈係好重要嘅。咁同埋你同城啊，我今日講你同地域啦，同一個譬如大家都喺香港嘅，同埋興趣標籤用戶，咁目標咧收集到100個至500個曝光咧，就進入下個流量池噶啦。咁我覺得大家我太長就唔講啦，打通咗第一個先係啦。所以咧最緊要咧，佢係咩咧？佢係社交分發，總之你做完嘅視頻號咧，先去同事群或者自己 friend，全部叫佢喂幫手點讚留言啊轉發，做呢三套動作，然之後咧你就會有第一波流量。係啦，同我哋做小紅書、抖音好大分別㗎。小紅書、抖音係冇朋友嘅，冇朋友㗎，邊有朋友㗎？最多係粉絲㗎咋。係啦 ，Facebook 都有分㗎嘛，專業號係冇朋友㗎嘛。你個人號先有朋友㗎嘛？係啊。咁視頻號就等於兩者一樣啊，好似 Facebook 視頻號就係等於佢將佢合埋添，今次將你公司嘅嘢同你嘅私人可以合埋，去咁樣做。好啦，咁咧我哋香港人咧點咧話得嚟幫阿 Ben Sir 做呢一課啦，一定要講點樣去做嘅。係啦，如果唔係就淨係講收錢係咪幾好咧？係啦，咁咁我哋香港人咧其實真係嘅，反而標榜翻嚟香港人。係啦，咁我第一個問題，通常啲人都問我嘅，究竟講廣東話定講普通話？咁講到普通話咪講普通話咯，係啦，尤其是我啲咁標準嘅廣普咧，就更加適合啦，因為太標準啦，我嘅廣普啊，聽清楚唔係普通話，係啦，好適合嘅，係啦，笑都有排笑人哋係咪？好啦，咁我哋譬如啦，我哋對審美啦，或者對啲穿搭，我覺得香港而家好似落後咗少少，係香港係，但係咧我哋對家居嘅品味啦，或者啲咖啡啊、紅酒啊呢啲品味式嘅嘢，係啦，雪茄就最好唔好搞啦，因為同埋煙都係麻煩嘅，係啦。錶啊，錶啦，係啦，香港仲有咩？你有啲咩品味啊？相機、眼鏡啊，眼鏡係啊，係啊，嗱，男士通常眼鏡呢一啲咧可以多啲做分享嘅。咁如果你譬如上北上有定居嘅工作，就更加可以講兩地嘅差異啦。咁如果好似我咁啦，嚟緊都會有機會退休嘅話，咁我就上中山買樓啊，點樣啊，講人點做按揭啊，呢啲好好做嘅。咁另外講人不想必辦嘅5件事啦，例如我要去做社保啦，搞駕照啊呢啲，其實我都做晒，日品都冇拍啦，真係係啦。咁100篇咧去講。100蚊咧係香港嘅茶餐廳同內地嘅平替版有咩分別啊？
或者香港100蚊可以同內地嘅分別啦，即係食嘢嘅。咁啊港媽，如果你係做媽媽嘅，咁你要準備做移民升學，咁呢啲都係可以港媽親測內地幼兒園啊，或者香港幼稚園啊咁樣。另外金融類啦，應該都多人關心㗎啦，點樣合法配置內地嘅資產啊？咁啊，大灣區同香港區嘅稅務係啊，呢個我話俾你，我睇幾都唔明嘅，所以你講我一定聽啊。係啦，開公司要揀深圳定香港前海，或者你可以揀好似我而家我開東莞啦，開咗我開廣州啦，我開前海啦。最後點樣揀啊？3分鐘呢啲可以幫人講嘅。如果你係做關於金融類嘅，咁啊強積金同內地嘅養老啊，邊度划算啊？呢啲都可以喺保險行業啊、金融類嘅行業講。咁同埋文化，即係如果你話我又唔係做嘢嘅，不過我而家純粹係想做住個號，因為我嚟緊我都會有一個準備退休嘅學生有幾個係啦，我估唔到退休先嚟學，真係非常之欣賞佢啊！咁啊專登揾我去教佢上佢屋企係啦，咁啊佢係同我講，我冇要求嘅，你決定點做啦。我退休一來我嚟娛樂啦，咁唔知有乜嘢㗎，唔知有咩會發生㗎，不過做住先啦。咁呢啲就係好適合做住先嘅熱門話題啦。例如就係做咗50年香港人例如我啦，第一次翻去內地春節旅遊嘅感受係乜嘢？普通話廣東話一句唔該嘅，大家兩邊嘅差異啊，呢啲係完全冇你嘅行業背書嘅。你中意講點講啫嘛？香港人年輕人開始翻去內地讀書創業啊！香港咩教內地人煮絲襪奶茶？因為絲襪奶茶都不過我諗呢個就係你識煮飯嘅人先可以做得到啦。係啦，最緊要咧，即係尤其是拍兩地差異咧，就千祈唔好俾太多批判，唔好俾批判啦，最好就係啦。咁你可以講觀點嘅，但係唔好講批判人哋咧，呢個唔好啊，咁啊唔好啦。係啦，咁啊另外就係內地人都其實咧，尤其是50+呢個，我做完呢個數據我先知嘅。佢哋原來咧大部分人咧都係睇 TVB 長大。咁原來好多嗰啲咧港風復古啦，懷舊情懷 Beyond 啊嗰啲咁咧，其實咧都好多嘢可以喺嗰度揾翻出嚟。係啦，咩 TVB 經典台詞重現啊，呢啲都可以揾翻出嚟。其實網站好多噶啦，呢啲一買就買到噶啦，俾錢係素材。復刻阿婆牛雜呢個我都唔知係咩，呢個我真係唔知係咩。係啦，咁都講啦，用簡體字幕啦，因為可能我哋大部分都係講廣東話嘅時候，就一定要用簡體字幕添。係啦，降低個門檻。咁呢個就係好適合香港人嘅話題啦。咁嚟緊應該都會有 PPT 俾佢哋 download 翻㗎。會。係啦，可以俾佢哋 download 翻咯。咁總結翻啦，視頻號啦就唔好模仿內地嘅。真係有翻你自己香港人嘅特色，呢個好重要。係啦，咁另外就係做一個真實專業有溫度嘅香港人，唔需要去我想似邊個，唔需要嘅，你揾自己就 OK，唔使拍攝嘅超高技巧嘅，唔需要嘅。好啦，咁最後都呼籲一下啦，頭先講過嘅我哋嘅藍 V 帳號認證啦，就係免費嘅，係啦，送埋600蚊嘅平台。咁如果講創業家啦，Ben Sir 啦，就我哋會送多個阿 May 姐落嚟親自幫你拍攝嘅視頻啦。呢個最貴嘅嘢。係啊。最貴咩？我收緊1000幾蚊條視頻廣告嘅都真係，不過我都好似接過2單，因為接廣告真係好煩，有啲唔想講嘅嘢就要逼我講，係啊，就好有分享欲。係啦，就係咁啦。呢個最後就係我嘅聯絡啦，多謝。又唔記得呢個名啦，我叫 Damus 啊，我都係10次可能記住嘅，我記得個樣啊，係啦，咁多謝 Damus 今日幫助我啦，因為我一個人講唔到咁多。冇問題嘅。係啊，你對住我又講到噶啦，對住你講都係靚仔啊嘛，係嘛？咁我都喺度多謝 Matt 姐啦，嚟到我哋創業家啦，今日即係同我哋分享到2026年咧關於抖音同埋短視頻嘅一啲嘅趨勢啦。我相信咧，即係視頻號而家亦都係可能多一個選擇，即係大家抖音唔中意玩樂嘅，中意做翻好似我哋服務嘅專業嘅，咁我諗即係視頻號裏邊都好好嘅分享啦。啱啱我都聽到，咦係喎，我做課程嘅都可能用到呢樣嘢。咁所以再次代表創業家咧，多謝 Matt 姐同我哋做呢個課程。咁期望住下次我哋更多嘅課程咧，去送俾我哋嘅學生嘅。下次再見大家，拜拜。